係啊，今日期待已久㗎啦，我已經做咗好耐嘅準備啦，為咗今嘅榴蓮。大家好，大家好。Hello， 我哋而家三台同播喎。其實好睇時間 show 下俾，其實依邊仲有人，不過影唔晒。Hello， 係啦，欣欣台嘅粉絲你哋好啊，係 Emily， 仲有 Emily 嘅總裁，跟住呢邊呢個係 Victoria。 Hello， 大家好。係啦，又到呢邊台嘅朋友，喂，大家好啊！係啊，你哋食咗晚飯未啊？食緊啦，我今日咧已經叫定啲人一路食飯一路睇㗎啦。係啊，要多多支持啊！嗱，我哋都要分享一下先啊！嗱，入嚟嘅朋友記得幫我哋 share 開去啊，即刻 share 我哋嘅 page 先。好，而家要分享先，歡迎嚟到我哋今日嘅大食會啊！你睇下我哋幾多嘢食，超多嘢食，超開心。咁同埋我哋今次咧係第3次嚟啦，好似係咪？係啊，我哋已經連續3年啦。係啊，呢個係我哋最中意嘅供應商之一啊，就係呢個來發記啊。係啦，就係大家認到佢咧，都知道其實佢嘅市場觸覺都幾高。係啊，因為咧，來發記咧係馬來西亞咧頂級嘅一個食品品牌嚟嘅。咁咧佢最出名咧就係嗰啲乜嘢啊？榴蓮果肉啊！係啊，我哋等咗好耐啦，你知唔知等咗成年啦？呢個你個總裁識唔識榴蓮？超中意，超中意食榴蓮嘅，同埋食過好多間嘅榴蓮食品。係啦，咁佢本身咧其實係唔食呢啲咁嘅冷凍果肉。我話唔係啊，你試下，因為解咗凍咧，其實佢同新鮮嘅果肉係一模一樣，直接咧呢個樹上熟咧就即刻急凍嚟到香港，所以非常之新鮮。我就邀請佢嚟即刻試一試啦。好，冇錯，我都係咁話。我食榴蓮嘅年資唔係啊嘛好多咋，我食榴蓮咧，我以前咧好得意嘅，淨係食榴蓮嘅副製品，但係我就唔食榴蓮。但係呢幾年咧，我衝破咗呢個關口啦。點解咧？點解都有啲人倒轉喎？因為咧，我屋企人咧從來都唔食榴蓮嘅，咁我啲 friend 就燒我啦。咁我而家第一次食榴蓮咧，10幾歲食完啊好味啊，即係我 OK 啊，之後就嘔晒出嚟，唔知做乜嘢，即係可能個身體未食過呢樣嘢。之後咧到大個咗咧就中意食啊榴蓮糖好香，榴蓮雪糕好好食，之後我中意食啦。到呢幾年身邊朋友個個都推我食，就一齊食榴蓮啦。咁其實我就上咗癮啦，係咪？係啊，上咗癮。我明白點解啲人會上榴蓮飲咯，我都上咗，真係會心思思想買㗎，就係會聞到陣味就會覺得好想食㗎啦。係，其實同埋咧，跟住咧，而家榴蓮嘅品種又越嚟越多啦，同埋有時咧，你唔飲酒都好咧，有啲榴蓮咧，其實會有啲酒香味喺度嘅喎，係啦，咁咧唔知你哋又中唔中意呢啲咧？我記得你中意黑刺嘅，係啊，我哋今晚都有，其實我哋今晚有好多榴蓮嘅，除咗話咧有呢啲冰鮮嘅榴蓮肉之外咧，仲有係啊，同埋有麻薯啊，見到喺呢度有麻薯，同埋一個大福啊，呢個好得意啊！呢個好得意啊，同埋仲有咩？仲有個榴蓮蓉係咪啊？榴蓮蓉喺度，係啊，仲有個榴蓮蓉嘅，係啊，總共咧就有4款唔同榴蓮嘅產品啦，果肉、麻薯、大福同埋咧呢一個咧雪糕杯嘅。但係我最中意都係呢一個，我知呢個係非賣品。係啊，可唔可以叫佢哋訂啲俾我哋？我哋每一年做直播都拎出嚟可以。好啊，講下今晚嘅優惠先啦。我哋今晚咧就係買夠500蚊咧就包郵啦，而且咧仲有嘢送添啊！送咩啊 Emily？我哋今晚送榴蓮大福，仲要係貓山王整㗎。係啊，咁呢個榴蓮大福咧係好得意嘅，佢入邊咧個皮咧係綠色㗎。咁因為咧佢用咗個蝶豆花嚟到去做㗎。我哋之前好似介紹過嗰隻月餅咧，好似來發嘅月餅就係佢啊，綠色皮啊。哎呀，已經聞到啊，有香榴蓮用香出嚟喎。係啦，總之今晚就夠500蚊包郵，再送榴蓮大福。係啊，嗱呢個大福咧價值都45蚊㗎。如果你哋散買咧，一陣都有機會可以散買嘅。咁但係咧，你哋記得買夠500蚊，又可以包郵，又有禮物送喎，真係超開心啊！雙重享受咯。係啦，我呢個囤貨啦，呢時候一次過買多啲入貨。係啊。放雪櫃㗎嘛，可以放幾耐㗎啦？係啊，嗱我哋咧呢個都係新一批嘅期嚟㗎喎。係啊，可以放幾耐啊？嗱，如果而家睇咧榴蓮大福咧，就最少去到7月啦。咁但係如果供應商有最新嘅話咧，就會最俾最新嘅話就冇咗啦，就冇咗。不過提一提先，我哋今次係呢個限時優惠，至到4月30號。咁咧4月30號之後咧，預翻5月頭，即係5月大概6號8號左右咧，先至會到貨嘅。因為咧，我哋新鮮訂俾你嘅，OK？係啦，嚟啦，好緊張啊！快啲我哋試咩先啊？我要食果肉。好啊，咁我哋咧今晚咧有3隻果肉啊，拉近啲俾大家睇先。好，我哋拉近啲俾大家睇先。咁近少少，係啦。好嗱，咁咧我哋會有貓山王就係紅色啦，蘇丹王就係藍色。咁
咁另外黑刺咧就係紅色嘅，咁你哋可以用顏色去區分。如果咧我哋係計嗰個濃嘅程度咧，我哋應該係先食蘇丹黃，再食貓丹黃，跟住就係黑刺。所以個順序係藍黃紅，係啦，你哋記住藍黃紅咁就得㗎啦。有 set 嘅，呢個咧係入門級嘅，咁入門級咧就係最清淡嘅，就係蘇丹黃呢個藍色盒呢一隻咧最清甜嘅。咁跟住咧貓山王就係頭先 Emily 講嘅第二個層次，進階級，進階，亦都係好多香港人中意嘅呢一個。咁如果你係專業級咧，就要食呢個黑刺啦，因為呢一個咧係最香濃嘅榴蓮嚟㗎。我每次食黑刺嘅感覺都會好幸福㗎，我覺得。你已經係殿堂級㗎啦。我哋試過中間啦，好唔好啊？好啊！嗱，佢呢一盒入邊咧有400 gram 嘅喎，睇唔睇到啊？哎呀，睇唔睇到？因為入邊咧有400 gram 嘅，咁全部都係樹上熟嘅，咁所以喺佢最新鮮嘅時候咧，就即刻攞去做保鮮，所以其實好方便，因為你出邊咧你買榴蓮又要揀又要剩喎，咁而家唔使喎，而家喺佢最新鮮嘅時候咧，就最新鮮咁樣包裝落嚟，你隨時喺雪櫃拎出嚟解凍就可以食得㗎啦，解凍大概唔知20分鐘左右就隨時可以食到最靚。嗱，我哋而家咧呢一個狀態咧，係咪已經解凍咗幾耐啊？大概係40分鐘左右。40分鐘好啦，嗱最少20分鐘，跟住咧係啦，至到40分鐘，佢嘅狀態咧出嚟係啱啱好，咬落去嗰啲肉咧又軟腍腍，係啦，保持到嗰個新鮮度。係啊，嚟啊，你出嚟，我哋望住呢邊啦，一齊。最緊要影到，我哋可以近少少，嗱俾大家睇下，真係好香。嗱，其實咧佢係成個榴蓮咁樣㗎，好快跟住頭先嚇。咁咧每盒都有400 gram 嘅，有3隻味。我哋而家拆開呢一個咧，你想唔想 cap？你咪想 cap 圖啊？Hello Anita，你好啊！我哋而家拆開呢一個咧，就係我喺呢度你 cap 都得㗎，或者 Anita 幫我 cap 啊。Anita，啲人睇下先，見唔見到啊？佢一盒入邊有400 gram，同埋佢嘅顏色好靚。而家呢個咧係貓山王喎。係啦，哇！我哋咧係咪事不宜遲？大家咧嚟試下先，試下先。咁咪解凍即食㗎啦。咁又唔使我哋喺街市慢慢自己揀啊，又要剝殼啊。Hello Eileen 你好，我哋今日又係榴蓮之夜啦。但係其實除咗榴蓮之外咧，我哋今日仲有好多美食嘅。好，咁我哋戴手套試食下先。我哋今日咧食嗰個榴蓮肉咧，就係呢個馬來西亞品牌啦，係來發記嘅一個馬來西亞嘅頂級品牌嚟嘅。咁佢哋做榴蓮咧係好出名㗎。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我要試下個貓山王俾大家。你先，拎住一個啦。咁佢一盒入邊都幾多件㗎？400 gram 㗎。我哋一人拎一嚿，然之後叫佢哋影張相好嘛？可以啊，可以啊。咁咧，嗱，而家我哋影相先。唔該晒，好得嘅，我都部機，有過一張。OK，係啦。哇！你睇下個顏色幾靚嘅姊妹嚟啦吓，係啦，咁就超方便啦！即係我一諗起咧，佢係最靚最新鮮嘅時候咧，就保鮮，唔使我自己揀咧，我就超隻。哇！食下先。即係嗰個感覺係真係同其實你即刻打開食係真係冇分別，冇分別喎，真係感動啊！真係。其實我第一次食㗎咋，即係急凍嘅。以前咧都會覺得咧要成個買翻去啊嘛，但係好似我哋呢啲無飯主婦咧，你叫我開個榴蓮，我真係覺得好難啊。係啊，同埋我成日唔識揀水果㗎，我會俾人呃㗎。但係我每一次食來發記嗰啲榴蓮咧，每一個嘅品質都係非常之好，係啦，唔會失望㗎佢啲榴蓮。佢可以擺幾耐啊？你話佢個急凍嘅榴蓮可以擺幾耐啊？邊個正常差唔多1年9個月至1年到啊？因為咧，其實我俾你睇下，好多人食緊。因為其實咧，最重要咧就話，其實而家喺街邊咧，好多時佢哋都會幫你哋開埋個榴蓮。但係咧，最重要嘅係咩咧？你唔可能我突然間想食榴蓮嘅時候走去買。如果你買定咗擺咗喺屋企嘅時候，我突然間想食，我係咪就可以即刻解凍即刻食啊？我唔使落街去揾榴蓮鋪啊！你明唔明啊？係啊，一模一樣。因為冇錯，好多時係你哋唔需要我哋自己去開，佢都會幫你開埋。即係新鮮嘅榴蓮咯。但係咧，其實佢嗰個品質啦，同埋嗰個香濃度咧，同你喺街邊買嘅咧，其實係一模一樣。所以係咪冇介紹錯咧？
係 OK 嘅，因為你可以買定擺喺屋企，因為佢嗰個保質期都有1年嘅，咁啊可以隨時都可以解凍食咯。哇 Hebe 啊 Jennifer，首先佢哋全部有晒嚟問到啊，係咪隔住個芒都覺得好香？榴蓮啊！同埋咧，頭先你話咧同街邊一樣嘛，其實我有時唔識揀咧，我想話咧呢個有時好味過我自己揀嗰啲，因為我真係唔識揀，我想話。我都會係成日俾人。但係咧，你用呢個就可以 make sure 佢係最靚最新鮮嘅榴蓮咯，好味啊！我感動食咗嘢。嗱，咁我反而中意咧，佢唔使話全部解晒，我中意佢有少少冰冰地嗰啲感覺。如果咧你中意食沙冰口感咧，就而家少少啊，係啦。如果咧我屋企人咧，佢就中意咧腍身啲嘅，因為老人家咬落去咧係啦，佢嗰個衣咧又好爽脆啦，跟住裏邊個果肉又好腍啦，咁佢哇好 perfect 就成件事。好嚟啦，記得買滿500蚊咧，我哋係會送呢一個貓山王嘅榴蓮大福，係啦，嗰個顏色咧係非常之靚。先呢一個榴蓮肉有冇優惠啊？有，而家我哋講個最緊要係講價錢㗎嘛，大家最緊張。咁咧，我哋重複一次，我哋今日有3個榴蓮肉啦，有呢一個。藍色嘅蘇丹王就係最入門版就可以試藍色蘇丹王，藍色呢款係啦，跟住仲有貓山王同埋呢個黑刺優惠就有啦。咁個價錢咧，價錢咧就係咁樣啦，我喺後邊搣翻出嚟俾大家睇啦。咁咧佢有3款嘅。A1 嘅話咧就係 Emily 拎住藍色呢一個蘇丹王，99蚊係啦 ，A3 對唔對？99蚊 A3 係啦。你哋今日可以關鍵字落單或者連結落單，總之我哋收單幾日嘅啫。A3 呢一個係蘇丹王，99蚊咋，一個抵食啊！咁如果你有啲要求嘅話咧，食 A2 貓山王158蚊 A2 嘅貓山王，即係我哋頭先食過一個最長好味。好啦，如果你真係對榴蓮咧係專業級咧，你梗係要食黑刺啦，黑刺係最甜最濃郁嘅味道，198蚊 A1 嘅黑刺。我 Emily 我知你一定要揀呢個，係揀呢個。你揀呢個，咁總裁你要揀邊個？黑刺。係咯，我都會揀黑刺。係啊，呢個係夠香濃。係啦，咁我哋就係咁樣啦。咁就跟住我哋除咗呢個仲有咩？係啦，我哋睇下咧下一種解凍咗嘅係啲乜嘢嚟拎出嚟，等大家試下品嚐一下。我哋下一種係，我對個大福好有興趣。係啦，嗱，佢大福咧同埋麻薯咧好抵啊！佢可以組合優惠，我哋一陣講價錢，但係真係100蚊都唔使就已經有幾盒可以拎翻屋企啊！係啦，中意食點心仔嘅話咧，女士們下午茶又唔想食一嚿果肉太 heavy 咧，呢2款咧就可以放定喺嗰個雪櫃嗰一格常溫嗰度啦。嗱，我啱拎咗個咧麻薯落嚟啦，咁麻薯就係而家 Emily 拎住呢一盒啦，即係一盒有4件嘅，仲要係貓山王嘅麻薯。我想話咧，之前試過咧係非常之煙韌嘅個皮，我等陣 show 俾大家睇。咁另外咧，麻薯同埋呢一個咧大福係 friend 嚟嘅，呢度一 pair。麻薯大福咧，我哋好似係99蚊3件任揀啊！咁咧，跟住如果大福你哋都未知係咩嚟嘅，唔該，我想好近啲俾你哋睇。大福咧其實咧就好似日本嘅一個 mochi，但係個皮就厚身啲。但係你見到呢個藍色咧，點解會藍色咧？係啦，佢就係加咗蝶豆花同埋班蘭去做嗰個皮啊，所以咧你平時嗰啲糯米糍咧係咁樣白色皮噶嘛，佢呢個咧係藍色皮，因為加咗蝶豆花同埋班蘭，所以咧食落去非常之香嘅，而且入邊咧仲要係咧貓山王嘅餡，同埋咧佢係一個獨立包裝，用個鋁罐咁樣嘅，所以咧等陣我哋咧掹出嚟個鋁罐咧，哇佢係好保鮮好香嘅，係咪我哋可以開啊？開俾大家睇下先嚇。嗱，咁非常之簡單方便嘅啫，佢嗰個包裝，而且易於收藏啊！真係好可愛，唔知要打個卡先，我隱隱約約見到啲榴蓮喺入邊啊！嗱，咁你呢度使唔使俾個 close？ 係啊，俾個 close 大家睇下先嚇。咁我哋而家啱啱打開咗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大福啦。佢係一個咁嘅獨立包裝嘅。咁大福同埋糯米糍咧，我哋今日都係99蚊任揀3樣嘅，你可以3盒揀晒呢個就得。總之你自己混合配啦，99蚊大福麻薯任你自由配下。我一定會係99蚊3盒，然之後再加3盒。係啊，因為我想講200蚊都唔
唔使，跟住有6份啦，跟住又可以即係自己中意食大嚿啲嗰陣咧，就食大福喎。咁就要睇你有幾中意榴蓮，真係。我哋呢啲癲甜品嘢咧係 OK 啊。嗱，有啲中意食甜品啊，係啊，99蚊3盒超好靚啊！嗱，呢個咧就係嗰個咧大福，你係啦，好。咁我哋一齊啦，呢個係大福喎，就係有一個蝶豆花同埋班蘭。係。翻嚟啦！係啊，撳走咗。好啦，可以影相先。好啦，咁而家我哋可以切開佢，大家 share 啦。咁咧，咁喺切嘅時候咧，我就事不宜遲再講。嗱，大福咧就係一隻味係貓山王嚟嘅，係啦，貓山王大福。好啦，咁而家切緊嘅時候咧，我就再講多次個價錢先嚇。大福咧係 C2嘅，大福係 C2，然後咧糯米糍咧就係 C1 嘅，兩個加埋咧就係99蚊有3件嘅。總之你抌晒3件嘅購物車咧，就可以 enjoy 到99蚊有3款啦。你可以運款都得嘅。嚇，入邊係咁嘅。有啲咁啦，真係打卡 Emily 過嚟。係啊，你睇下裏面成嚿雪糕咁喎，係咪？係啊。喂，各位睇下，佢可以俾近啲嗱，99蚊可以咧任揀，而家你碟上面嗰個大福或者係貓山王糯米糍運款都得嘅，99蚊有3件 C1 麻薯 C2 大福嘅，咁入邊咧係貓山王嘅餡嚟嘅嚇。好啦，跟住我哋就要食啦，係咪啊？嚟，事不宜遲。好啊，試下呢個。哇！依個其實咧，如果我喺屋企咧，一啖已經食晒。係啊，成個吞啊！我今日成個吞落去。今日梗唔可以啦，今日都要呢啲嚟嘅。係試嗱，咁咧我見到咧好多粉絲有提問，同埋有粉絲落單，多謝你哋嘅支持，係啦。咁咧我哋今日嘅直播咧接單咧係到30號啦，咁另外出貨咧就係5月11號之前就會出貨嘅，3個台都係，咁所以你哋快啲踴躍落單。我用手算好，嚟個皮，呢個皮咧就係班蘭同埋蝶豆花嘅皮，係啦。跟住入邊咧就係貓山王。哇！你一啖我都好想狠狠地一啖吞下去。好香嘅榴蓮味啊！好感動，好感動我都係。食榴蓮食到好感動。我形容到嗰種好感動嘅感覺。係啊。我食得出啊，100% 嘅貓山王喐啊，好抵喎，真係。幾多錢啊？講多次。99蚊3盒。99蚊3盒，同埋你可以運款嘅，即係你可以咧有糯米糍又得，同埋大福都得，總之99蚊任你咁樣配搭咯。佢個皮咧唔厚喎，入口即化喎，即係同平時嗰啲林生嗰啲皮有啲唔一樣喎。係啦，只有99蚊3盒 C1 同埋 C2，C1 係糯米糍麻薯，C2咧就係大福嘅，兩邊都有個貓山王喎。好香嚟。好，跟住我哋係，哇！呢個係咪可以食㗎啦？係咪啦？唔好客氣啦。老闆，呢個係咪解得動咧？係啦，咁俾大家睇下先，終於嚟啦！係人氣王銷量 No.1 啊！而家介紹你呢一個。你知唔知我中間個女話係都話出嚟見你咯？係啊，做咩唔帶佢嚟嘅？佢又中意食榴蓮。因為想去翻學，所以咧加埋佢好中意榴蓮，所以今晚係都要係出嚟見 Emily 姐姐，我話唔得。我喺呢邊比較深深佢先。係啊，嗱，咁呢個咧就係個貓山王嗰個麻薯啦，即係呢一盒啦。佢咧有4粒喺入邊嘅，有4粒喺入邊嘅呢個麻薯。係啦，麻薯波波啊！佢哋咧用咗日本嘅手法咧去製造呢一個 mochi 嘅皮㗎。係啊，嗱，睇一個就係咁樣啦，呢個麻薯啦。所以佢哋啲嘢好有質素。今日介紹你嚟食，係咪冇介紹錯咧？完全正。咁跟住咧，呢度啱啱4粒，一人1粒，咁你可以攞個叉，一人1粒啦。哦，呢個先靚啲。哎呀，佢哋我幫佢。Emily 總裁咧，佢 OK，咁樣。可唔可以幫我哋影埋呢一個盒？我哋好似嗰啲港女咁食啲嘢，但係真係好值得紀念啊！我哋4個仲要一齊咁中意食榴蓮。人生有朋友一齊食榴蓮好爽。咁咧呢一個咧來發記呢一個糯米糍咧，呢個麻薯咧係個皮係超煙韌，因為我之前已經介紹過一次，係極受歡迎。嗯。中意食咧可以解凍20分鐘。
嗱，你睇下而家呢個狀態解解凍咗幾耐？解凍10分鐘，如果20分鐘咧就更加 creamy。係啦，咁啊解凍但係佢屋企10至20分係鐘啦。喎，你中意食甜品呢個同日本嗰隻 mochi 一唔一樣啊？我中意食呢個。中意食呢個多嘅。嗱，總裁都話都係99蚊3盒。哇！買啦，落單。係啊，同埋咧佢可以同埋呢一個一齊運款都得嘅。頭先嗰個大福咧運款都得嘅，好煙韌啊！想話99蚊3盒啊！係啊，即係33蚊一盒。 33蚊一盒，係啊，冇錯啊！如果你揀晒3盒一會個，會唔會太平？係，所以咪淨係做到4月30號咯，因為平時榴蓮啊，榴蓮唔係平嘅水果，係咪啊？喂，即係33蚊一盒啫喎，33蚊一盒。你嗰個糯米糍仲有4粒，裏邊你已經食晒啦，係咪啊？喂，裏邊全部都係果肉嚟㗎，繼續啊，係嘛？即係佢裏邊冇混合其他嘢，裏邊全部都係果肉。而且仲有一點，佢係咧無色素㗎，全部都係天然，係啊，所以咧好放心俾你屋企一家大細咁樣食，因為佢係咧攞埋認證清真認證嘅呢一個。哇！佢個糯米糍咁認真喎，攞埋呢個清真認證啦、FDA 認證啦、GMP 認證啦。哇！而家賣緊99蚊3盒，會唔會咁高質素嘅麻薯去邊度揾啊？如果係我咧，我會3盒入邊咧2盒係麻薯。1盒係大福咯，我會3盒麻薯，3盒麻薯，3盒大福，我諗法一樣嘅，仲要2揀1啦，唔揀啦，全部要晒。你自己一個都食晒2盒啦，可能3盒。咁咪係咯，咁我食咩啊？爭下，我㗎。可以講下先，可以如果擺喺雪櫃食唔晒，可以保質幾耐啊？At least 半年我知啱係咪啊？大福咧就大概係個保質期係7月，係咁就麻薯咧就應該都係有差唔多1年。咁99蚊唔夠。哇！99蚊可以擺到1年喎。喎。但係你哋要訂多啲喎，因為4月30號接單喎。訂完之後可以擺到1年喎。OK。係啊，即係你仲有佢嗰個麻薯咧，其實咧解凍10分鐘、20分鐘咧，其實就已經食得㗎啦。咁啊，因為大家都唔需要等得太耐先話，我突然間想食，其實拎出嚟就可以。係。沖個涼，放工係沖個涼，跟住就食得啦。係。咁咧，跟住咧，嗱，記住啦，呢一個咧就係大福麻薯99蚊，有3件，咁自己落單啦，喺連結落單或者係用關鍵字落單都得。好啦，咁我哋食咗果肉啦、麻薯啦，跟住 Emily 仲有呢一個啊，我睇下你。呢個都好似好抵喎。有3個味㗎。嗱，咁呢度咧每一盒咧就係75 gram 嘅一個榴蓮蓉啦，咁你後可以諗佢係好似一個雪糕咁樣，但係佢冇奶製喺裏邊嘅，係啦。咁我哋咧總共就有3款，一樣有蘇丹黃、貓山黃同埋有黑刺，有3個嘅。係啦，嗱，俾一次大家睇啦，貓山黃、蘇丹黃同埋黑刺嘅同果肉嗰個配搭一樣，不過呢個咧係果蓉嚟㗎。呢個係果蓉嚟，嗱，點喺度啊？呢度 B1、B2、B3，果蓉我未食過啊。Hello 師傅。咁呢個一個咧入邊有好食啊75 gram 啊，75 gram 嘅，係啦。咁啊，仲有啲咩特點我哋講咧？我記得唔講啦，試下咯，係啦，黑刺咩啊？黑刺留俾你揀先啦。其實可以當雪糕就咁食啦，又或者嚟做甜品啊，加落啲嘢度。係你一個豆腐花加落去就變咗係榴蓮豆腐花咯。哦，真係可以好得意喎！呢一個榴蓮蓉真係可以當甜品，甜品嗰度勁好食。我諗起夜晚煲劇嗰陣喺度當雪糕食。啱啱講翻先，有人咧就問咧，呢個係咪馬來西亞產地直送咧？咁咧就係嘅，絕對啱，我都睇過啦。咁咧仲有咧，佢個口感咧，咁啊做功課啊！係啦，咁啊跟住咧佢最佳食用口感啊，大概20分鐘啦。咁如果你10分鐘嘅時候，你會食到佢即係如果你想 creamy 少少嘅就20分鐘，係啦。咁其實10分鐘都食得嘅，係啦。咁啊跟住咧就仲有啦，佢嗰個全部都放喺冰格保存，冇錯，係啦。咁你先出嚟解凍啊嘛，係嘛？因為冇防腐劑。係啦，因為佢呢個咧最好嘅係一個係乜嘢咧？其實咧，佢作為一個榴蓮嘅食品啦，咁佢唔係新鮮榴蓮，但係佢竟然冇落防腐劑。咁啊，你所以先需要放落冰格，你拎出嚟解凍10分鐘、20分鐘，其實就已經食得，值得一邊睇戲一邊食。
係啦，咁我哋而家試緊呢一個咧榴蓮蓉咧，超正喎！佢係有根，有根係有啊有蚊㗎，我就想話咁正嘅，連隻根都可以唔使拎過呢一個。呢個係一個。如果你有啲姊妹一齊食榴蓮咧，連隻根我都唔記得話俾佢聽，有我自己已經喺度冇錯，呢個呢個咧。咧冇防腐劑嘅榴蓮蓉啦，咁可以做甜品，你亦都可以就咁食啦。100% 嘅榴蓮。係啦，所以咧你可以咧單食你就當雪糕，你或者咧拎出嚟做甜品加豆腐花啦，咁樣都可以嘅。咁咧一樣有3個，黑色杯嘅就係黑刺，係啦，黑色杯黑刺，藍色就係蘇丹黃，藍色係蘇丹黃，黃色咧就係貓山王啊。咁大家食嘅順序一樣係藍色、黃色、黑色咁樣去分。食 BB 班得啦，因為我初開始，但係好正喎，我覺得藍色呢個又係幾多錢咧？好正。呢個係幾多錢咧？哇！呢個真係燒底啊！3隻味100蚊有5杯啊！平均20蚊杯咋？你食緊嘅係好抵啊！攞咗我認證啦，冇防腐劑嘅榴蓮蓉。係啊係啊！實想頭佢好搞笑，100蚊5杯係啊，淨係做幾日嘅咋？平時唔係100蚊5杯㗎，係限時優惠。我想講老闆回唔回到本啊？係咯，仲要馬來西亞直送喎，100蚊5杯，係咯20蚊一杯，你買榴蓮都唔得啦。廿蚊咁咪係咯，你全部都係喎。仲要我想講，你平時買啲雪糕咧，第一冇益啦，又多防腐劑，又多色素喺裏邊啦，糖又好多。呢個係確實嘅果糖，然之後100% 純正嘅馬來西亞黑刺。全部成杯都係果肉，係嘛？係啊，冇色素、冇香精、冇防腐劑。好味嗱，冇色素、冇香精、冇防腐劑。我中間嘅小朋友好中意食㗎。星星同埋平到啊！唔中意食呢揞錢啦！你俾錢100蚊5杯冇識做，冇識做。佢銀錢冇嘅，你打關鍵字啦，打關鍵字，你自己落關鍵字。你幫我錄啊，一陣。你知唔知我嗰陣時攞出嚟啊！我嗰陣時問佢，我大把你收咗啊！市場啊，佢都攞出嚟啊！好睇啊！我幫我帶。我哋擺喺屋企慢慢食，買2000蚊啦。擺上擺幾耐？可以擺擺幾耐啊？可以擺幾耐？好好食啊！ 9個月至1年嚟唔夠9個月都食晒雪櫃有冇咁大啊？你個雪櫃有冇咁大？佢一日食2條雪條啊！翻到屋企真係勁誇張啊！好味，同埋點解可以做到咁滑嘅？係啊榴蓮蓉。因為我哋生產咧，我哋有個機器有個專門做嘅，但係咧佢話出嚟咧，其實佢有唔係有呢個根。我就係食到佢係你哋食得太慢啦！你睇下要咁食其實啊！我屋企都會好似你係咁食。你明唔明啊？點會用嗰個根仔啊？哦。同埋你哋食到咧絲絲嘅纖維，係啊，係有絲絲㗎，係真係榴蓮肉。係啊，見唔見到啊？哇，有一絲絲嘅感覺㗎。哇！我想講咧，我建議大家唔好用匙羹仔食，因為太你嗰個口感，你唔係擺晒落個口，呢啲匙羹仔你個口唔夠爽快係咪啊？唔夠爽快嘅嚇。Sophia，我哋而家係賣緊榴蓮啦，我哋啱啱介紹咗好多唔同嘅榴蓮啦，咁有榴蓮蓉啦，亦都有大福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有興趣咧，可以同我講嘅，你可以即刻 WhatsApp 落單，因為呢個勁好食啊！我之前唔食榴蓮㗎，但係而家愛上咗咧，我翻唔到轉頭啊！哇，好好食喎真係。係啊，我雖然話我之前都係食腐仔，但我未食過榴蓮蓉咯。 100蚊好味啊！呢個榴蓮蓉。喂，講多次有邊幾隻味啊？嗱，總共咧，我哋咧榴蓮蓉咧就有3款，係啦。不如咁啦，我行近少少咯。好啦，反正我呢度可以自由式嘅。咁我逐過嚟啦，榴蓮蓉咧，我哋總共就有3款，有藍色嘅蘇丹黃、黃色嘅貓山王、黑色嘅黑刺。咁咧每一個咧就係28蚊一杯，但係100蚊咧就有5杯，所以你哋揀嘅數量咧就5杯咁樣係最優惠嘅。係啦，100蚊5杯，見唔見到而家有 show 到啊 B1 嘅蘇丹黃啦、B2 黑刺同埋 B3 嘅貓山王。食晒。咁咧全部同價100蚊5杯 ，OK。係啦，用關鍵字落單又得啦，係啦。唔該，我又喺你度。好嗱，咁跟住咧到第2個啦，咁咧就會係有麻薯同埋大福啦。咁呢2個嘅優惠咧，佢都係99蚊可以任選3盒嘅。咁但係我都可以話俾你哋聽，你哋可以每邊揀99，因為食完之後咧，你哋係會覺得好幸福嘅成件事。咁啊，仲要係咧用翻呢一個馬來西亞嘅貓山王100%
純正貓山王嘅果肉喺裏邊㗎嚇。同埋咧，記住，今晚咧買夠500蚊嘅話咧，仲會送嗰個大福啊，包運費。係啊，仲要包運費，係啦，買500蚊就送啦。送一個㗎，係係啊我哋可以有4個啦，我諗住買2000蚊。係啊，4個運費送㗎，係係碟送㗎，送正喎，碟送都有4個啊，啲翻屋企食先。 1000蚊就送2個。好，係啊，有冇得加碼？係啊，咪加咯。喂，其實你送啦，咪買，我都係覺得好大餐，送俾啲屋企人啊，中意係啊，食。真係，喂，你擺喺屋係啊，企落個單送過去就係啦。當雪糕，其實係嘛？佢真係即係嗰個口感，好似嗱，我想講，我想同大家，佢有嘢嚟。我想同大家講一樣嘢咧，其實咧坊間咧都有啲榴蓮雪糕啦。咁其實咧嗰啲榴蓮雪糕咧，佢並不是100% 嘅果肉，佢加咗好多嘢。加咗好多。居然想好多都岌頭。係啊，佢加咗非常多嘅嘢，佢加咗好多佢哋裏邊嘅添加劑啦、調味料啦、色素啦。咁其實咧，我哋攞嚟睇下，攞多次嚟。其實呢一個咧，老細，其實呢一啲咧，佢係完全啱啱都 show 咗俾大家睇啦。其實佢係100% 嘅果肉啊，咁佢冇任何嘅添加劑，冇任何嘅色素，咁啊食得都會非常之健康啦。啊，咁啊，但係咧，佢比坊間嘅雪糕咧係更好食。咁你坊間你七仔去呢啲便利店去買一個榴蓮雪糕都唔止20蚊啦，係咪啊？啱唔啱啊？喂，你買一個榴蓮雪糕，喂，榴蓮雪糕唔平㗎，唔平㗎。你出邊你便利店一個榴蓮雪糕嗰啲，係啊，冇錯啊。其實我食過有啲咧，真係佢嗰個榴蓮味直情係好少啊，即係佢唔夠呢個濃郁，佢嗰個濃度嗰個口感係完全同榴蓮係，即係我食過一啲係佢係扮緊咯，好似。唔係佢嗰啲係扮緊榴蓮出嚟嘅嗰隻味。係啦，就唔係咁真實，真係咁香。我哋係冇加奶同埋冇加蛋啊嘅，全素嘅人哦，原來係咁。所以坊間咧應該係冇一質可以做到。其實你只要食到個食物嘅纖維喺度，我覺得你哋已經贏咗其他品㗎啦。係啊，有啲全素者佢哋好中意食。點解我哋做3年就係咁解？因為真係好正。做我哋屋企咧每個小朋友都食㗎，即係欣欣個女又食啦。我屋企嗰啲侄仔個個都超中意。無防腐劑啦，無添加啊嘛，所以咧你就算如果你小朋友中意食榴蓮咧，咁就正，因為其實榴蓮好有益㗎，我想話好高都幾多營養嘅，小朋友食就啱。係啦，如果你肯食嘅話，其實你冇加防腐劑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好嘅 point 啦。即係我哋而家食嘅嘢，其實有啲咩係唔加防腐劑嘅？但係我哋嚟緊介紹嘅嘢好多都唔加防腐劑。係啦，嚟啦，仲有嚟啦，係啊，我哋咧將啲榴蓮咧擺埋一邊先。我唔係啱啱，因為咧啱啱我先見到，哇！真係全部都冇防腐劑咁犀利嘅，係啦，好難得啊！我哋真係會 recap 一次，可以擺埋一邊先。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介紹另一樣好正嘅嘢咯，係咪有茶啊？我都冇陳皮，哇！陳皮啊！哇！最中意佢獨立包裝添啊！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哇，有呢個好靚啊個杯杯，咁大家睇下，有呢個壺都好靚，係好有絲嚟嘅。淨陳皮絲嘅陳皮茶，陳皮絲茶，係就係呢個，一間松寶利。有你同埋有冇一個陳皮絲嘅茶包啊？冇啊！陳皮絲呢度唔緊要，嗱，咁我哋咧有今日咧。開唔開得㗎？呢個冇唔使絲嘅嗱。我哋今日咧，我翻呢件事，我自己就介紹咗啦。我哋頭先咧溫足書嘅，咁其實咧有兩隻茶嘅，一個咧就係講緊個陳皮絲嘅茶啦，陳皮絲嘅茶，另一個咧就係陳皮普洱茶嘅 ，OK， 即係一個係有普洱，一個冇普洱，兩個咧都係陳皮茶。咁咧佢嗰個陳皮茶咧，其實咧係好有獨特之處嘅，唔係坊間嗰啲陳皮茶嚟嘅。好啦，首先講下佢嗰個陳皮絲茶先，都20幾年啦，係咪？係啦，佢呢個陳皮絲茶咧係用咗14年嘅最靚嘅新會啊，係咪叫新會陳皮？係啦，新會陳皮。如果你識嘢嘅話咧，新會陳皮咧係最靚嘅陳皮嚟嘅，14年
嘅 ，OK？ 咁咧平時咧我哋攞陳皮嚟沖水或者煲湯咧，又要自己刮囊啦，又要自己浸啦，跟住又要自己洗乾淨佢啦，又要再曬啦，麻鬼煩噶嘛！呢一個咧就一條龍幫你做晒，佢咧就攞14年嘅新會陳皮啦，幫你去浸啦、刮埋囊啦、消毒啦、再曬埋啦，咁你咩都唔使做，因為佢幫你消咗毒，幫你刮晒囊，基本上你打開佢咧就可以沖得嚟飲噶啦，唔使話又要洗又要再隔幾一陣咁啊，非常之方便。好，好靚啊！呢個禮盒裝啊，見到。考下你陳皮有咩好處？陳皮嘅話，消胃氣。其實我媽係新會人嚟嘅，所以我由細到大已經有一罌陳皮係我出世嘅時候就一路整到而家。係啊，好值錢㗎，係啊。即係你出世嗰年就會有一個陳皮送俾你嘅。我係出世嗰陣已經整好咯，我同我阿哥都有嘅。咁跟住我仔啊，我啲侄仔係啊，越擺得耐越正。其實因為鄉下係真係有呢一個習慣咁樣喺度，跟住咧我係要見佢哋成日都拎啲陳皮出去曬啊，即係曬翻乾佢咁樣。其實保管陳皮都係唔容易嘅。我想講咧，我屋企咧其實咧係有佢嗰仲誇張，一罌咧35年皮。咁但係咧，其實我已經冇理佢，因為實在太麻煩，佢要成日拎出嚟曬啦，又要呢樣嗰樣咧。我已經有好幾年有佢劈咗喺度，我唔知仲飲唔飲得。潮唔潮嘅咧？會唔會潮？攞嚟，下次攞嚟。OK， 冇問題。係啊，嗱，咁咧頭先 Emily 都講得啱啦。其實陳皮好多人都已經飲㗎啦。佢咧係幫你咧健脾和胃啦，同埋咧舒緩你嗰個感冒、咳嗽，同埋如果你有痰咧，佢都可以幫你舒緩嗰個痰啦。同埋咧，如果你成日好多胃氣咧，係啊，成日都嗰啲咧，咁你要飲多啲陳皮嘅茶啦，因為陳皮咧佢幫助消化，咁對你個胃咧都係非常之好㗎。咁難得有一隻咧無添加咧，仲要係咧唔使你自己刮囊，唔使你自己消毒咧，一條龍幫你做晒咧，其實非常之方便啊！咁咧帶翻公司一包就咁飲啦，就咁沖就得㗎啦，即係就咁擺喺度幾分鐘咩都唔使理，超方便。開個保你。好啦，咁咧。呢個係陳皮絲嚟嘅，係啦。頭先我哋咧啱啱就焗咗幾分鐘㗎啦。其實咧，大家都知道陳皮好貴啦，但係而家咧供應商咧，佢其實每一包個價錢真係圍翻開咧，仲平過你出去飲廢水嘅，係人人都負擔得起嘅價錢嚟嘅。我覺得呢一個係幾多錢咧？咁咧嗱，等陣講個價錢先。咁咧，你飲咗先，你飲咗先。我而家又試下先，因為其實真係超方便啊！真係咧就咁沖嗱，小心熱啊嚇，小心熱啊！我哋傳開去，嗱睇真係幾熱嚇。咁咧呢一個係陳皮絲嘅茶啦。咁啊陳皮咧對身體非常之好嘅，對胃啊嗰啲都好好㗎。咁如果你喉嚨咧成日有咳嗽有痰咧，佢可以咧舒緩你作用啦。咁同埋可以幫你舒解個疲勞嘅。咁咧佢除咗陳皮茶之外咧，佢仲有一隻係加咗普洱嘅。不過咧我先試一試呢個陳皮絲俾大家先。嗱，同埋咧佢除咗話就咁沖出嚟咁方便之外咧，佢仲可以幫你整餸㗎。咁咧大家。係啊，係咪蒸魚或者係蒸肉嘅時候咧，你可以就咁拆佢出嚟咧，然之後揼喺條魚嗰度咧，就咁蒸魚嘅，超方便嘅呢一個。一盒有幾多包係咪？有10包裝同埋有家庭裝嘅。家庭裝係咪？家庭裝有20包。等我試下。都好方便啊，因為咧我好中意成日周圍去㗎，即係就算我去旅行咧，我都好方便帶咁一包咁係就開嚟飲啦。或者有時去，我都有個習慣咧係去酒樓食嘢咧，我都自己帶茶包，燒製可以。你睇下我呢個袋，我咧係超方便，因為我係唔飲出邊嗰啲茶㗎。你睇下我度，我唔飲出邊嗰啲茶㗎。又有嗰啲咩叫冇咁乾淨。係啊，同埋咧，我想話咧，佢嗰個賣點咧，我哋今日嗰次查個賣點就係咧，佢冇用化學嘅農藥嘅，佢冇農藥亦都冇化學肥料，所以咧點解我咁婆仔我帶埋個袋咧，自己拎住自己啲茶，我都唔飲出邊嗰啲茶咧，就係因為佢又方便啦，又冇農藥啦，咁同埋真係對我好有益，所以咧我真係自己隨身攜帶咁樣咧。真係攞個袋仔裝住㗎。我今日先同佢講啊，你成日咧熬夜啊，有啲夜晚會咳嗰啲咧，其實最好係頭先嗰個陳皮絲嗰個，最好就係有咁多㗎，好濃我剪開俾你睇。剪開嚟望一望啊，不如我俾大家睇下咧，佢嗰個嗱，佢本身係咁嘅，入邊係真係陳皮絲嚟嘅。
咁咧鉸剪就係我剪開俾你。嗱，咁除咗陳皮絲之外咧，佢仲有一隻咧就係加咗普洱喺入邊嘅。哇，普洱咧就絕對燒滯啦，係啦。好味，我想飲得幾杯。你咧，你俾個杯我。好。嗱，你斟嘅時候咧，我就想講下啦。佢除咗齋陳皮之外，佢仲有陳皮普洱嘅。咁咧，佢嗰個普洱咧，唔係一般嘅普洱，係300年樹普洱啊，好黐線啊！300年嘅古樹嘅普洱啊，再加埋14年嘅陳皮啊，真係不得了。呢個就係陳皮先拆開出嚟。就係睇好足料，係睇得出啊！嗰啲陳皮，你睇下個陳皮係好足料㗎，仲要佢係冇農藥啦，冇化學肥料㗎，一拆出嚟就可以飲香。同埋咧，你可以攞嚟蒸魚嘅呢一個，係咪啊？總裁你睇下，呢一個真係好正，尤其是你咁中意陳皮係咪？你係啦，咁咧個茶真係超香，我想話，勁好飲。係啱啱不如我沖嗰個普洱好唔好啊？好啊，嗱。頭先咧唔使擔心佢個味會好濃好 Rebecca，Hello， 入口係好順啊！好啦，咁頭先有講過啦，個普洱咧唔係非一般嘅普洱，係300年樹嘅普洱啊！咁咧，Emily，你知唔知加咗普洱咧有咩好處？梗係可以燒滯啦！唉，女士們啊，你哋要減肥咧，黑茶一定要揀㗎啦！係啦，普洱係啊，普洱係我哋嘅恩物嚟。如果你咧想減肥嘅話，你又接受到普洱嘅話咧，你可以揀埋普洱個茶擺落去。因為普洱嗰個咧係可以幫你消脂。俾佢哋。嗱，呢個係普洱嗰個茶包。係啦，普洱個茶包幫你消脂暖身。男人嚟出嚟啦！佢知我實出事啦，可能整到佢唔想受傷，受傷算把啦，等我嚟。喺佢心諗你唔好搞咁多嘢魅力嘅時候啊，好 man 啊你，好 man 啊！係咪俾掌聲？佢唔想答你。嗱，而家我哋再試埋個普洱茶。個蓋喺度。隻色已經即刻出嚟喎！呢個浸泡2至3分鐘係咪就 OK？其實頭一泡好快㗎咋，其實。我教下大家點樣浸啦，不如嗱，其實咧呢一隻咧，咁你平時攞去譬如飲茶或者喺office 咁樣啦，就係咁樣用100度嘅滾水咁樣泡。大概咧，其實2分鐘到已經出咗味㗎啦。咁其實可以4-5泡咧，都仲有味咯。4-5泡啦，飲乜好耐，飲一日喎俾我。個陳皮味出啲咧，可能第2-3轉咧，個陳皮味會更加出嘅。呢個咧就再講翻啦，呢個就用咗300年嘅古樹嘅普洱茶葉，配呢個新會14年嘅陳皮。我仲要係東江嘅喎，係咪啊？即係個陳皮嘅東甲，東甲係啦。東甲咧就係新會咧4大核心嘅產區之一嚟嘅，係啦。好，應該可以佢哋試下第一轉啦。好，呢度咁樣。好，我哋試埋個普洱先嚇。咁啊，中意燒脂嘅朋友咧，就可以揀呢個陳皮普洱茶啦。咁啊，幫你消脂、暖身、暖胃，對個胃好好噶。同埋咧，如果你有寒咳嗰隻咧，即係你咳嗽有時有分寒咳啊嗰啲咁噶嘛。咁咧普洱咧都會舒緩嗰個寒咳嘅，所以咧其實真係好有益。飲下都唔知邊個。哇！今次咧我哋咧有2個包裝㗎。你見到咧，如果禮盒裝咧，其實咧佢一盒裏邊咧就會有10小包嘅。咁你哋如果送人啊或者自己咧，即係我哋自己飲咧，呢一個包裝都可以。禮盒裝呢個係細嘅，有10包裝。係啦，另外仲有個大嘅大包裝，有20包嘅。OK？請問呢盒係幾多錢啊？如果咧禮盒裝咧就係178，係啦。好，嗱，跟住咧就同你講一講嗰個價錢啦。不過你拎住一張咁遠，唔知係咪到？但係可能呢度 show 近。係咁嘅，佢倒轉嘅啲字係咁。嗱，如果你茶包咧，你見唔見到熒光幕上面咧有細同埋有大嘅？細嗰個10包裝，10包裝其實有個靚盒嘅，好靚嘅嗰個盒。咁10包裝咧就係178蚊，有10包，咁有 T1 同埋 T2嘅。T1 咧就齋陳皮 ，OK。T2 咧就係陳皮加普洱。
OK，咁跟住下邊有個大字喎，即係家庭裝啊，有20包嘅。咁我個 packing 就係咁樣嘅大包裝。如果你中意飲，梗係買大包裝啦，因為呢個咧真係經濟大包裝，20包，298蚊一盒。然後咧579蚊有2盒，平均289。咁有2隻味嘅就係 TL1 嘅齋陳皮咧，同埋 TL2嘅陳皮加普洱嘅 ，OK。咁你話記唔切啲關鍵字唔緊要，你可以連結嗰度慢慢落單。不過我哋咧收單就係收到4月30號嘅啫，你可以連埋頭先榴蓮嗰啲嘢一齊 order。總之你夠500蚊咧就包郵兼有嘢送，我哋送榴蓮大福嘅 ，OK。係啦，只限本場，只限本場啊，榴蓮大福。係啦，咁你就如果你 TL2咁啊，多謝你啊，多謝你 Amy， 係啦嗱，你自己攞關鍵字落單或者連結嗰度落單都可以啦，有細有大，大嘅仲有孖裝添㗎，哇！真係孖裝真係 double 呢個係咪？係啊，2包呢一個。2包啊，即係有40小包啊，超平喎！講緊就係579蚊有2包呢個咁大包啊，超抵啊！哇 Jennifer 你識嘢喎，東甲嘅陳皮最靚喎。最出名啊！哇，好！我覺得好似 Jennifer 乜都識咁樣嘅。係 Jennifer 好多養生嘢都好研究多才啊！係陳皮真係對止咳祛痰呢啲真係幾好啊！嗬 Anita 係咪喺度㗎 ？Anita 都喺度嘅。Anita，hello，I go to school by bus。我又話俾佢聽。係啦，跟住你要一盒禮盒裝係咪？家庭裝要要一盒家庭裝，家庭裝咧要2盒，個價錢會優惠啲，係啦。如果有陳皮絲同埋陳皮普洱，嗱，show 多次下家庭裝咧，收咗啊！家庭裝20小包，一盒係298蚊。頭先如果有人要2盒嘅話，超級勁抵啊嚇，係唔係579蚊有2盒，但係2盒嘅話你就加2咯喎，譬如你 TL1 加2或者 TL2 加2咯，加2盒入去咧就會變咗579蚊，平均289蚊一大包。真係超抵，我話嗰啲真係超好飲。重複一次啊，買滿500蚊咧就會送榴蓮大福啦。係啦，冇錯，呢一個禮物只限本場，而且咧500蚊我哋亦都包郵送到去府上嘅，所以大家唔使拎㗎。OK。哇！呢啲梗係一次過買個500蚊，唔使自己拎啦。好啦，咁我哋茶又差唔多啦，我哋係咪要講嗰個咧陳皮檸檬啊？因為今日好多正嘢先。陳皮檸檬我都好有興趣啊！咁個茶就可能擺埋陳皮浸檸檬都好啱你哋喎，因為你又操勞啦，你又要湊小朋友啦，係咪先？你又跳舞啦，成日係啦，增強抵抗力添啊！呢個可以。呢個可以試。OK， 呢一個可以試嘅。嗱，咁呢個一打開俾大家睇啦。可以，手緊下。嗱，跟住我哋就講咧，大家好中意嘅一個陳皮檸檬啦。可以坐低喺度等餵食，係啊，好感動啊！再重複一下啊，我哋頭先咧有介紹咗陳皮嘅一啲茶包啦，又有榴蓮嘅食品啦，而家落嚟咧就介紹一個咧勁㗎啦，咁佢咧就係呢一個咧燉檸檬喎，有冇姊妹食開呢一啲中式嘅燉品啊？未啊，冇啊！點解㗎？你真係咁㗎？你我喺度做緊自己，呢個係研究嘢，我喺度做緊啲嘢，好攰啊！我冇啊，我冇食過真係。呆咗，OK，唔係你喺度唔答佢，睇佢點樣？啊冇啊，係咪啊？呢個我要錄低佢先，我咁出嚟試先，下。我出嚟播條片。呢個要正啊！整三條汗嚟咯，唔該，佢就烏鴉咁樣。嚟啊！呢個咁正嘅陳皮冰糖燉檸檬 OK， 嗱，超香，你聞下呢一個。嗱，我想話咧，呢個陳皮燉檸檬咧，好似話燉咗72個鐘啊，係咪啊？ 2個鐘係啊。嗱，72個鐘即係幾多日？3日3夜啊，陰公燉咗3日3夜嘅陳皮燉檸檬啊，咁咧係超強抗氧化嘅嚇，因為咧佢陳皮大家都知道係超強抗氧化啦，佢仲要加埋檸檬，咁檸檬有豐富嘅維他命 C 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女士係好啱食嘅，咁同埋咧佢對喉嚨啊嗰啲又好好嘅，即係幫你養聲啊嗰啲咁樣㗎，咁咧如果你喉嚨唔舒服嘅話咧，頭先咧老闆就話啦，你可以咧。就咁一根含住佢啦，等佢hold 住喺個口度啦。咁但係平時你可以又可以攞嚟沖水飲嘅喎，係咪？你覺得點啊？睇下先嚇，阿姨你我唔知形容啊，但係好正啊！
係即係佢就咁食過已經係咪？係啊，係啊嗰個陳皮。佢有咧你攞個羹咧就咁一羹筆嚟，咁咧連埋啲汁啦，同埋陳皮絲同埋檸檬片咁樣一齊食。係啊，我係食到好香嘅陳皮味咯。其實一入去咧個喉嚨好似已經有涼涼地、甘地喎。其實呢個檸檬就係陳皮，呢個檸檬嚟嘅。檸檬係啦，但係佢陳皮絲喺度啊，呢度完全一滴水都冇加嘅。係啊，好嗰時一滴水都冇加。好高質啊！等我 cap 咗個圖先。嗱，呢個就係陳皮絲，嗰個就係檸檬。我估唔到咁香啊！因為佢用咗最靚嘅陳皮嘅，就係14年嘅東甲陳皮。東甲陳皮啦，有再加埋超香嘅檸檬啊，超強抗氧化，超強抗氧化，逆齡啊！而且咧係燉咗咧72個鐘頭，不加一滴水，哇！所以啲精華出晒嚟，咁舒服嘅食完之後，係咪心理作用咧？唔係啊，唔係啊，因為一食落去就覺得已經好潤。因為咧，其實咧，佢呢個產品咧，係好啦，我有食過唔同品牌嘅，唔同牌子。係啊，唔同牌子，咁咧，佢咧係比佢更濃郁。咁我同72個鐘同大家講下啦，咁啊冰糖陳皮燉檸檬咧，其實咧佢對止咳化痰啦，對一啲好久咳咧係好重，都好有呢個功效嘅。咁啊，係啊，咁啊，同埋好多時咧，大家可能捱夜啊，或者係煙酒過多啊呢啲咧，咁其實咧都好適合食用嘅，係啦，就係咁樣咯。咁啊係喎，如果你係食煙飲酒嗰啲咧，你可以咧，或者你嘅老公係咁，你買一啱俾佢啦。係啊，因為真係舒服啊食完。係食完真係好舒服，同埋咧嗰啲捱夜嗰啲人咧，其實咧就咁每晚食一斤，其實都係有個養生嘅作用啦，調理翻好個身體啦，同埋真係好味，我想講超好味，因為咧你係食得出佢係真係嗰個濃郁嘅感覺嘅，嗰個陳皮真係超香，同埋咧佢係冇加防腐劑噶嘛，冇加防腐劑。一家大細都食得，不加防腐劑，仲不加一滴水啊！咁咧，我講下個關鍵字先。咁個關鍵字咧，嗱，我哋呢一個陳皮檸檬啦，關鍵字係 L1，188蚊一盎，好似有啲遠啊！我200蚊都唔使。但係咧，如果你買3盎嘅話咧，3盎嘅話就500蚊3件，平均167，哇，167啊，唔係出口嚟嘅，167咁咯啫。咁咧就係 L1+3嘅 ，OK，188一件。好啦，嗱，依邊可以俾個近嘅。你個粉絲咧好犀利啊！佢話呢一盎咧買喺屋企開門口啱晒啊！可以擺幾耐咧？一盎可以擺好耐嘅呢啲應該睇。呢個咧有需要就未開常溫，其實可以擺半年，開咗就擺雪櫃都要試咗舊先。明白。我都唔客氣啦。係啊，因為真係好好味啊！呢一個係經常性熬夜嘅朋友咧，今日我哋呢個陳皮燉檸檬咧，裏邊加咗冰糖，又可以潤喉啦、止咳化痰咁樣，又有超強嘅抗氧化，所以咧無論你係身體啊，定係想要皮膚靚靚嘅話咧 ，L1。係啦 ，L1 係啦，關鍵字係 L1。如果你買3件嘅話咧，就 L1+3，500蚊3件，平均167嘅，超抵啊！買滿500蚊仲送大福啊！記得。係喎，直接買3盎咪得咯。冇錯啊！我哋大福仲要包郵加送嘅喎，即係你500蚊就送一個，1000蚊送兩個。嗱，老闆話疊加送啊嚇，咁所以咧，大家要趁住呢幾日嘅機會咧，就要快啲把握啦嚇。一定做到啊！即係咁抵。係啊，今日咧，我哋咧其實唔單止榴蓮嘅製品啦，跟住仲有好多其他嘅產品，超正喎。係我哋介紹咩好啊？我哋係跟住有咩？豬腳薑飲。係啦，跟住嚟㗎啦。月餅正豬肉啊！月薑薑有嗰個陳皮燉檸檬，我哋要買喎。肉餅。哇！呢個思敏，你等咗好耐㗎啦。成日都9誒，呢個係有4隻味㗎，係咪啊？我記得係有4隻。係啊！我哋今晚竟然有肉餅。肉餅啊，係啊！思敏，你問我咧幾 gram 嘅，好強烈。呢一個係250 gram 嘅，咁佢個 size 係呢一個。多謝 Jennifer。係啦，呢個多謝 Selina 係250 gram 嘅，係咪啊250 gram 嘅。好寫，但係係啦，係250 gram。250咧。係250 gram 㗎。係啦，係啊。咁我哋咧肉餅總共有4款嘅，你中意蒸又得啦，跟住你愛嚟做肉丸落火鍋又得，煎肉餅都得嘅，係啦，隨你點樣發揮你嘅廚藝啊！嗱，咁佢呢個肉餅咧就係冇防腐劑，亦都冇味精嘅。
冇防腐劑、冇味精，用新鮮嘅豬肉嚟到去做㗎。咁同埋咧，其實你而家你食過就知啦，佢嗰個口感咧，全部係食到媽媽嘅感覺，即係以前我哋媽咪味啊，咪要剁嘅，而家冇㗎啦。如果全部喺維康百佳買嗰啲咧，哇，真係已經冇咗感覺。但係如果你想有翻嗰種媽媽嘅感覺咧，家鄉嘅感覺咧，咁就啱啦。你要試下呢一個咧肉餅，因為咧佢係師傅做出嚟嘅，佢做出嚟嗰個質感咧，哇！呢個係半份嘅份，好大嚿喎，我覺得。煎佢做出嚟嗰個口感咧，同你咧以前媽媽親手剁咗我哋嘅感覺咧係一樣嘅，同埋佢最緊要係無添加、冇味精，用新鮮嘅豬肉去做。而家咧幫大家試下味先。哇！我想講，我啱啱咧見到個蒸出嚟嘅，太好睇，半份咋？我哋睇下先。係啊！哇！啲油會勁正啊，超出嚟嘅。同埋咧，如果煎不如我哋咁樣一個煎一個咩？我哋呢邊咁樣整咗先。嗱，我哋咁樣。嗱，我哋一齊截個圖啊。係好嗱。係 OK 啊！我望住佢啊，不如最呢個係寶寶你跟呢個不如。我哋呢度順便影一張先嗱，我哋近少少嚇，個碟可以近少少。咁咧，因為咧係煎同蒸都得，同埋呢度係一個肉餅嚟㗎。嗱，你唔好以為咧咁細個，佢係一半咋，一半攞嚟蒸，一半攞嚟煎啊！煎嗰個落單啊！金黃色㗎。多謝思敏，多謝思敏支持。啱你同老公食啊！呢個真係個份量。係啊，兩個。打邊爐可以做肉丸嘅。打邊爐仲可以做肉丸添啊！一份就係有250g，一家人食係 OK 啊！即係咧，其實咁一半一樣半咧。我覺得呢邊呢個煎嗰個仲正，成個漢堡扒咁，但係呢度都係一半份量㗎咋，因為佢一件咧其實係好大件。係啦。咁咧，我哋試下，你哋想嗱，我會食咗蒸，跟住再食煎。你哋先。呢個嚟，我切啊！我攞住佢咕一聲咁樣，一聲飲咗佢係咪？嗱，我哋先試下好似切呢個咧。緊咧漢堡扒，好厚身啊！嗱，而家 Emily 切可唔可以試下嗰個係蒸嘅，係可以有做漢堡包㗎。加塊菜，再加隻蛋。同埋好抵食喎！我想話點解一份又可以分開兩件咁大份嘅大件夾抵食啊？係咪啊？係啦，真係大件夾抵食，好香啊，好香啊！而家 Emily 切緊啦，佢呢度係一份嘅咋，一份分開兩種做法。咗嚟啊！思思，你問過我嗰啲榴蓮啦，我哋啱啱已經食咗啦，好正啊！你一定要買啊 Hello Rebecca，我話你應該要每樣要1盒咯最少 ，OK？我使唔使轉？我哋翻大食會啊，係啊，所以好熱鬧。好正啊，各位姊妹，嗱快試下先。啱啱我哋切開咗啦，呢一個只係半份咋，我哋半份煎半份蒸啊，同埋咧係咩都唔使，最想擺落個鑊你就得㗎啦，試蒸咩都唔定係使加。試煎乜嘢先？都兩樣要試乜嘢調味都唔使。我哋試咗蒸先啦，你記唔記得食？好啊，好，我哋既然我哋一齊齊試咗先先。哇！哇，好厚身啊！即係你冇諗住半份咧蒸出嚟好薄啊！你睇下，喂，好似嗰啲掌氣咧出咗嚟，好厚肉啊！個頭先 Emily 咧 hold 住呢隻 camera 頭先，哇正啦！呢一個 moment 真係好正。哇！好啦，我哋食緊呢一個咧就係肉餅啦，呢個肉餅咧係冇味精嘅嚇。我睇下個口感先。我想要飯。撈飯一流。係啊，喂，好好食喎，好好味啊！嗱，唔係就我講嘅，真係好食喎，因為佢平時咧係唔會媽咪味啊，真係食到媽咪味啊！係啊好，食喎。同埋咬落去仲係嗰種肉嗰個彈牙咧，唔係出面腍白白嗰一種，好好味口感好好啊！一做到媽咪味出嚟嘅。客咧話好食過咧，而家出邊排晒長龍嗰間網紅。啊，點整嘅咁好味㗎？你排晒長龍嗰間咧，我已經食過啦，係啦，絕對冇呢個好食，哇！係真嘅，辣椒真嘅。總裁把好。質地係好。係啦，因為咧，其實咧，佢蒸咗出嚟啦，佢仍然保有嗰個肉嗰個彈牙嘅感覺。有彈牙咁媽咪味某網紅店咧，其實咧佢冇咗嗰種嘅彈牙感覺，佢嗰個嗱，好味過網紅電話添。係啊，佢煎得咧已經係好硬掘掘㗎啦，已經咁啊，即係我食完咧，我都唔覺得點解嗰間需要排隊，其實。我哋自己開一間買呢一個。係啊，OK 喎，真係啊！唔係單單係做咗飯係啊啫嘛，蒸咗佢，然之後拎去整埋漢堡包係啦，諗多啲。微波漢堡包太複雜，蒸晒。微波爐叮得唔得喎？有人問。唔建議啊。係啊，因為都係肉唔建議啊係無防腐劑嘅，真係。好想要一隻鹹蛋喺上邊。係無添加，我最欣賞咧，
好啊好啊，嚟試埋。最欣賞咧，佢真係完全冇防腐劑。咁咧，其實咧講多少少啊，一盒咧，其實咧佢係已經夠4個人家庭嘅份量，可以當做一個餸㗎啦。其實係啊，咁佢嗰個烹調嘅方式啦，咁啊其實啱啱你都睇到啦，大家。咁啊，又煎又得，蒸又得，好靚咁啊跟住咧，如果你打邊爐又可以當做肉丸啦，咁啊跟住放落去，其實都適合嘅。呢個係咩味啊？問我食緊咩味？原味已經咁好好食啊！絲襪可以蒸可以煎，絲襪一定要買啊！真係好好食。煎咗好味啊！啊！有人問蒸同煎分別要幾耐時間喎？哦，好好味啊！大約係12至15分鐘，睇你爆唔爆火啦。係。其實煎咧，如果你薄啲咧就好快，即係睇下你煎幾耐。大家睇住我嘅思想，阿食嘢勁衰。如果個好靚我諗都要每邊都要4-5分鐘。明白晒，係啦，咁即係大概10零分鐘啦，咁咧就可以享用㗎啦。咁啊，其實咧保存佢咧就放喺冰箱，咁啊都係嗰句啦。咁啊，大家翻工嘅時候咧將佢擺翻拎翻出嚟，擺翻去下格度解凍。當你放工嘅時候拎出嚟就蒸咗佢，老公就會覺得好好啦。呢個佢係咪講緊説話俾我聽㗎？即係叫我蒸你叫你咧蒸咗話出嚟。嗱喺個時候咧，我就講下嗰個價錢啦。哇！梅菜肉餅啊有。我哋咧有4個口味嘅，頭先我哋食到嘴舐舐嗰個咧係原味 Q2，咁但係其實佢有4個味道，99蚊2盒。哇！頭先我食嗰2件嘢，其實一盒嚟嘅啫，可以咁多㗎。99蚊任揀2盒，有邊4個款咧？有冬菇 Q1 嘅冬菇，原味 Q2，原味好食啊！梅菜就 Q3，同埋咧 Q4係陳皮，見唔見到張我哋嘅 note 啊？哇！陳皮都好想試啊！咁你是但擺2件入購物車，99蚊咋？咁如果你想試晒4隻味咧，就99乘2，即係你 Q1、Q2、Q3、Q4咧，咁即係都唔使200蚊。咁你就可以試齊咗4款啦。我哋頭先食咗個原味，你煎又得，蒸又得。嗱，呢個重點係無添加、冇味精、冇防腐劑嘅，冇味精、冇防腐劑咧，冇色素嘅，亦都係用新鮮嘅豬肉去做嘅。你哋 order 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先製俾你哋嘅。我而家咧食完咧，個人覺得好似翻咗去屋企食飯咁喎。係，我真係想感動啊！佢嗰個保質期係幾耐咧？半年。保質期咧係半年嘅。咁咧其實咧大家都有問啦。咁急凍拎出嚟大概幾耐咧？咁其實你放喺冰箱，即係你由上格擺喺下格，咁我諗你就咁，你又唔係啤水嘅話，我諗你大概。可以擺到9月25號，係啦，可以擺到即係擺最凍嗰格咯。呢一批舊，如果你哋出貨係再新一批，係啦，出貨嗰陣時就半年期。半年期啦。係。咁同埋咧，如果你哋即係急住食啦，即係唔夠時間解凍咧，就唔好拆個包裝，成包抌落個水嗰度，20分鐘收溫水，咁就會快少少解凍。係啦，咁即係20分鐘，其實咧就大家最快嘅方式咧就係。唔好拆呢個包裝，抌喺成包抌喺個室溫水度咧，大概20分鐘咧就可以蒸出嚟或者煎出嚟俾你嘅老公仔食啦。有嘢收啊！咁我煎俾你食咯，老婆仔食啦，係咁 OK。喂，我中意煎個味道，係咯，煎個味道，蒸都 OK 啦。有冇邊隻味特別係受歡迎㗎？呢度我而家幫你有冇同我講話買幾多榴蓮啦、大福啦、計埋邊個點樣買佢？可以加嘢啊嘛！原味啦，咁同埋我以為你個豆即係都受歡迎。其實我哋嗰個梅菜好好賣，同埋陳皮。我哋每一次都係陳皮嗰個都係最快賣晒。嗱，係啦，你哋啲 tips 就係 Q4咧，長期都賣晒嘅，因為陳皮就一定要㗎啦。係啦，同埋梅菜都應該幾受歡迎嘅。係啦，嗱，想試下。太鹹咯，佢啱啱好嗰個味。你想試下好味個網紅店嘅肉餅咧，就要試下啦！呢一個有媽媽嘅感覺啊，有家鄉嘅味道啊，好正啊！呢個好，咁跟住我哋有做咩食啊？今日好似食咗好多嘢。係啊，你中唔中意食豬肉乾？係啊，好中意食啊！我都好中意，而家點算啊？今日我爆晒 quota 啦！哇！多謝 Jennifer 收到你嘅訂單。哇！我哋嘅豬腳我哋今年豬腸都有啊！哇！哇！出嚟就咁樣，哇！好香！呢個係一碗就已經有咁多啦，一個嘅份量，一份。哇！有2隻蛋啊！我想 show 俾大家睇咧，佢有2隻蛋，唔知你見唔見到嚇？2隻蛋啦，2隻蛋啦，同埋豬手大概3-4件到啦，同埋咧薑咧佢係用本地嘅肉薑嘅，所以係好正嘅，同埋咧
豬手都好大件，同埋佢啲汁咧，你見到落去有少少掛汁嗰個 texture。可唔可以俾埋其他一齊？係啦，係啦，逐個睇，欣欣嗰邊睇咗先啦。好，好啊，好啊，好啊，你睇唔睇到？好似爭啲咁咬多少少，得唔得？我睇唔到。係啦，兩邊都睇到啦，係啦，大家睇下，係啦。係啦，你見唔見到呢度係一盒嘅份量？sorry，我係咪 keep 住咗啲係？一盒嘅份量，見唔見到啊？一盒嘅份量喎，已經好多啦，2隻雞蛋同埋咧大概4件嘅豬腳，仲要豬後腿、豬後腿啊，同埋咧薑咯，同埋咧啲醋都幾多。我呢個醋咧話俾你知攞嚟撈飯不得了。OK，嗱咁啊，大家啱啱就睇到嗰個份量啦。咁咧跟住啦，佢個包裝咧就係咁樣嘅，一桶桶個包裝就係一桶桶嘅，見唔見到啊？個包裝一桶桶嘅，咁煮係咪好簡單嘅？就咁嗱，因為咧佢係擺落雪櫃啦，就係0至4度嗰格，0至4度，0至4度。咁買翻去咧就可以擺1個月嘅。咁食之前咧，咁就咁擺落嗰個煮麵嘅煲翻熱，煲翻滾。咁你大約係7-8分鐘啦，就 OK 㗎啦。哇，7至8分鐘就 OK。即係倒翻出嚟，你成兜倒出嚟，呢個我倒出嚟，咁好似你滾翻熱就得㗎啦，係啦。咁就唔建議用微波爐，唔建議用微波爐。OK，係啦。Jennifer 最好已經要2罐啦，但係3罐會有優惠啊！係啊，3罐抵啲，3罐抵啲，我哋一陣講個優惠出嚟啊！其實咧，我係好中意食豬腳薑嘅，佢係勁我媽咪就係啊，我係勁中意食豬腳薑嘅，係啦。好，你評一評價啦，咁好啦，嗱，我哋試食啦，試食試下我哋呢個無添加嘅豬腳薑先。一買3桶啦。我出嚟試隻蛋先。試啲蛋先嚟。哇，你咁唔係硬嘅，有信心咁就好，你就試先。我幫你切。好，唔該。咁一定隻蛋係唔簡單。蛋其實好重要喎，豬腳薑裏面嗰隻蛋。嗱，我出邊食嗰啲豬腳薑嗰啲蛋咧，真係硬骨骨咬落去，成個鐵蛋咁樣鐵蛋咁啊！但係咧，老闆娘竟然叫我哋咧試隻蛋先，我就覺得好驚訝咯。佢一切就係啦，好靚啊！完美㗎。嗱呢個咧，佢個心係咁樣。大家睇下嚟睇睇，哇！先生我喐啦都係，我唔會太硬，好，跟住你就可以食啦。係啦，咁咧佢個心，而家就試下嗰個蛋啦。唔該。唔該。哇！佢滑到滑呢咧，個啦，隻蛋食完應該就好滑啦。睇下隻蛋係咪真係咁？有啊，仲有1隻有2隻㗎。係啊，咦，兩隻啊？不如一人半隻啦，就咁樣啦。好，嚟。跟住就再切埋呢一隻啦。嗱，我幫大家試下豬腳嘅，竟然係食個蛋先喎！哇！真係一次就係喎。你真係咁有信心俾我試個蛋？俾埋啲汁你。俾埋啲汁，係要加啲汁落去㗎。加埋啲汁落去正啦。哇！我想話嗰啲汁咧係掛汁㗎，即係好明顯佢入邊嘅膠原蛋白係非常豐富。好，試下先嚇。湯未介紹啊，我哋。希望我哋之後就會有湯，你可以繼續睇落去。哇！後邊個鏡頭影到好靚。係啊，我點解影到你咁靚？一般你影得好靚，點解咁靚？今日見咗我呢個。今日我哋係不嬲都係咁靚嘅仔。係啊，我好想食緊啊！食。佢算鮮味啊個蛋，即係唔係出邊嗰啲硬骨骨嗰啲喎。唔係石頭蛋，鐵蛋嗰啲啊。急俾大家睇下。你睇下幾易就吉到落去。我都冇吉俾大家睇。平時啊嗰啲皮咧吉唔到落去㗎，一吉落去就會彈走咗嗰隻蛋。好 surprise 係個醋啊，好正啊，個汁好正啊。可唔可以講下嗰個醋啊？係啊。等我講。我哋掛住食嘢添 ，sorry。咁首先介紹下嗰個醋咧，咁我哋就係用香港釀製嘅醋，咁師傅咧就秘製嘅，咁呢個咧就酸甜啱啱好適中嘅，你都會有層次嘅，食到酸味啦、甜味，同埋加上薑嘅少少嘅辣味喺度，係嘛？我唔客氣啦，咁酸酸甜甜嘅層次啱啱好。多，我篤啦，我唔客氣啊。同埋隻蛋咧，佢唔會好硬嘅，咁因為師傅係控制啱時間3蚊嗰隻蛋就唔會好硬咯。隻蛋唔算話，即係出邊嗰啲咪好老，唔係鐵蛋嚟嘅都 OK 嘅。但係有入味。
講翻大家啦，咁咧其實一盎咧只係93蚊啊，係啊98蚊。 98蚊一盎，係啦。咁咧買3盎幾多錢話？就平均93蚊。平均93蚊。咁其實咧，嗰塊皮啊呢度。我好中意食豬肉薑，我哋不如買2盎翻去做宵夜啊3盎嚟㗎，買3盎平啲啊。喂，仲有咧，其實咧。有啲人啊，可能準備生小朋友咧，咁啊佢都會好正啊！中意俾啲心心啊，有冇人中意食豬腳其實薑？咧，你都係要攞嚟送禮啦，係咪啊？咁係啦。如果攞嚟送禮嘅話，可唔可以叫老闆幫手去訂貨啊？可以咁咧就可以唔使自己燉，唔使自己整，哇！唔使自己燉，有呢個 service 㗎，可以方㗎。便啊，係咪啊？咁整我哋逐可以咧tailor made 俾啲客嘅，如果佢有大程又得，係啦。如果譬如喺坐月嘅媽咪咧，可能佢要食啲比較好啲嘅薑，係啦，咁啊我哋又可以同佢做。tailor make 呢個正，呢個真係呢個咧就可以送禮咯。係啊，呢個真係好好。咁其實咧，大家咧其實生完小朋友啊，都即係傳統上都會送豬腳薑俾親朋戚友啦，自己亦都會食豬腳薑啦。其實咧，一盎咁去送俾朋友咧嚇，又方便又靚仔，係咪啊？咁啊，自己咧亦都可以同老闆咧去做 tailor made，去睇翻自己需求啦，去用唔同嘅材料去幫大家去整嘅。係啊，胡椒。你哋食完呢個豬有咩 comment？我話膠原未食，試下先。好入味同埋咧。頭先咧，佢一插個豬皮，我就已經覺得好勁啦。同埋因為咧，我哋係用新鮮嘅豬腳去做嘅豬後腿，係唔係用食得出啊？係唔係用急凍嘅豬腳去做咯？咁所以你哋係食得出嘅。嗱，有質素高質素嘅豬腳薑咧，就要用豬後腿去做啦。係啊，最有彈性啊！你睇下呢個位膠原豐富啊，好正。好味啊！呢個呢個係全部香港製造嘅，全部香港製造。其實今日我哋好多嘢都係香港製造。咬第一啖咧，嗰個皮咧已經好正咯，入口已經化咗出嚟。同埋咧有個醋咧係香港品牌最頂級嘅醋嚟，食得出，都係食得出呢個。一食落去嗰個醋香，糯米醋我哋啦，我記得。甜醋同糯米醋，同埋食嗰個醋嗰個喉嚨咧，食完唔會乸喉。唔會話好乸刺激嘅感覺，好舒服啊！正啊，好好味啊！呢個。我估唔到呢啲傳統古法咧都可以做得咁好喎。係啊，好出色啊！做得呢個真係好味啊，Emily。係啦，單條嘅方法。咁咧就喺一樣啦。咁啊呢個咧其實咧要擺喺0至4度嘅急凍嗰格。唔係急凍，雪櫃保鮮雪櫃嗰格，0至都係0至4度。0至4即係擺雞蛋。OK，唔使急凍嘅。咁咧佢嗰個打開佢啦，你煮嘅時候咧就打開佢，放落一個倒落個煲度，係啊，直接倒落去就得啦。直接倒落去，咁啊跟住煮翻滾佢，其實就食得㗎。我開俾你。係啦，7分鐘。好入味啊！好入味啊！埋佢啲骨，有冇中意食豬腳嘅朋友？你睇下嗱，開出嚟冇晒啲骨嘅，但係你見到啲開出嚟咁樣嘅，見到嗰個醋係結，你睇得出係啦，嗰啲骨膠原係凝固咗㗎啦，已經睇到嘅。你收到嗰時咧係咁樣嘅。真材實料喎！同埋我想話咧，唔係真係大肚，即係唔係生完 BB 先食㗎。嗱，小朋友咧真係中意食豬腳薑，佢連嚿薑都要試埋嘅。啲手冰腳冰嗰啲女士啊，同埋咧想補充膠原啊嗰啲咧，其實就係啱食嘅。嗱，我講下個價錢先，個價錢咧係嗱係咁樣嘅。嗱，聽住啦，講個價錢啦，1盎嘅豬腳薑咧98蚊一件，OK。如果你買3件嘅話咧，就278蚊3件，平均93，OK。唔係好似嗰個響緊，唔係呢個啊，呢個另一個電話響緊，唔緊要。98蚊一件 P1。如果你3件嘅話，即係 P1 加3啦。咁 P1 加3嘅話咧，就278蚊3件，平均93 P1 加3。OK。我而家食完咧，個口係滿嗰啲膠原嗱，黏住。你中意嘅就一定係 P1 加3嘅啦，因為3件係278蚊3件嘅，可以 show 一 show 近鏡俾嗰邊鏡頭睇啦。OK。係啦。278蚊有3件，係啦，278蚊有3件啊嚇 ！Hello Miko， 好多靚仔靚女。Hello Miko。Hello Miko 話我哋靚。哎呀，多謝你啊！哎呀，今晚瞓唔着啦，你咁講啊，太開心做咩喎？係
抵買係咪啊 Phoebe 係啊，因為真係超足料啊！我真心嘅，而家俾人讚靚仔靚女咧，靚仔靚女啊！我以前冇乜反應啊。嗱，總裁超推介呢個豬腳薑啊！一定要買3件係咪啊？我係好中意食豬腳薑嘅。咁其實咧，除咗蛋啦、豬腳啦，同埋都會食埋薑嘅。而家留翻咁咧，其實咧，我啱啱食咗佢嘅薑咧，佢冇渣，嗰個肉薑咧都好個口感好好啊！嗰個98蚊係咪絕對超值啊？呢一個係啊，超值！買3件啦，278蚊3件，平均93。自己咧整都整唔到，係唔會整㗎啦，整餐懵㗎真係。同埋每一日又要煮翻佢啊，又再加醋又再加蛋㗎，我見。係啊，真係整餐懵㗎，即係呢啲梗係就咁買仲買啲有質素，係冇加防腐劑同埋冇加味精嘅，哇！仲要係用緊新鮮嘅豬後腿，香港頂級嘅醋。同埋佢嘅醋咧係好結身㗎。係啊，掛汁啊嘛，係啊，好結身㗎。即係好多膠原。但係咧飲落去咧唔啞喉嘅，咁咧即係有啲即係其實出邊嗰啲豬腳薑咧，我都食過好多間㗎啦，又係其實。咁咧好多時咧嗰啲係我睇留言啫嘛，佢話你今日唔帶超啊。係啊。咁咧其實咧都會可能食完啊會啞喉啊，或者係喉嚨即係好似有啲嘢搭咗喺個喉嚨度啊咁樣。我飲呢一個咧其實冇呢個感覺嘅，其實真係好好。一定買3盒啊 Elizabeth 話，佢一定買3盒冇錯。係啊，3盒抵啲啊嘛。因為真係高質嘅呢個，同埋我好中意係咪好呢個價錢自己整都整唔到。係啊，對於食材方面，我好中意呢啲香港本土製嘅品牌㗎。係絕對支持啊！好支持，我超支持香港嘅品牌嘅。所以我會嗱咁，哇！又有嘢食啊！黐飯湯啊！你講個湯係你啦。嗱，胡椒豬肚湯都有啊！好似係嘛？為你而設嘅呢個胡椒豬肚嗱，係佢哋咁樣，首先咧佢係一包咁樣嘅呢個無添加嘅胡椒豬肚湯，咁但係咧佢整完出嚟咧係咁樣㗎，好大碗喎，哇好香㗎，嗰個胡椒味已經湧緊出嚟啦。我見到有可能要最係近。嗱，你整完之後出嚟係咁多料嘅呢一個，你睇下啲豬肚同埋雞啊，雞，唔係呢邊有豬肚啦。OK，豬肚喺呢邊，雞喺呢邊。仲見到有紅棗。哇，好正啊，好正啊，急不及待啦！不如我哋睇試下飲喎。好，係啦。好，嗱呢個就係胡椒豬肚湯。胡椒豬肚湯有雞有豬肚。就咁咁連袋落啊，連袋落啲水滾啊，定係就咁倒落個冇加味精，冇加味你可精。以浸熱，或者你係煲熱。啊，煲熱，真係可以翻。佢本身咧就係一個袋咁樣㗎，咁但係整完之後咧想解凍就得㗎啦。係啦，即係平時有啲湯包將佢解凍咗，咁就可以㗎啦。即係呢個都係放落冰格嘅，係咪啊？冰格係啦，同埋咧，佢係冇味精嘅，即係平時我哋唔同我哋出邊飲嗰啲，佢係冇味精嘅，冇防腐劑，冇味精嘅。我已經諗到將佢愛嚟做火鍋。呢一個只需要可以嘛？一包夠唔夠啊？好似唔夠個喎。湯底就2包。如果咧大家咧其實咧做即係打邊爐咧落2包咧攞嚟即刻有一個胡椒豬肚嘅湯底，哇！仲要有埋料落去喎。其實你平時做整米粉啊，米粉米線啊，一定好入味啊！咁咧，如果你煮湯麵啊呢啲咧，你唔想用放水嘅，你可以直接放呢個湯裡面做湯底。咁如果飲唔到太濃嘅朋友咧，可以溝水淡啲。同埋咧，我呢啲唔識煮嘢嘅人咧，我連霎麵俾佢我都揾滾水霎咧，佢成日都話冇湯嘅，而家啱晒啦。嗱，你要即係要湯嘅，你就買定呢一個翻去咯，我覺得。係啊，我都會啊。即係我會買。應該煮完整完我煮㗎。係啊。跟住仲有唔會自己整到啊！呢個胡椒跟住喂，又要洗又要烚。喂，你買個肉餅啊，跟住豬腳薑，一餐搞湯，哇！家庭的期待係好幸福，我覺得。第一覺得自己好嚴肅啊。跟住你仲話冇味精㗎，冇防腐劑。咩冇味精？冇味精，係啊，全部冇味精。係啊。冇味精嘅，OK 喎，為你而設喎，係嘛？都幾多嘅分到。唔知係咪有啊？我煲茶俾你飲啊！即係一包唔知一包咁睇啦，你睇下你大家睇下幾哇！正，個頭先，哇，樣樣料都有喎。因為咧，好多人都中意飲胡椒。今日好多底嘢要買啊！嗱，
咩？真係要飲下落單啊！有湯啦，有肉餅啦，有榴蓮啦，有陳皮啊！呢個你媽咪 OK，你媽咪一定要飲嗰個陳皮嗰個茶，勁正。我而家咧就試下先。適合食煙嘅人。咦？你試下，你攞本試下先。哇！一飲落去咧，個胡椒味咧就有少少辣，但係唔會辣到飲唔到嗰種喎。即係有啲辣到好近，即刻流汗噶嘛。呢個超正，都重胡椒味喎。係重胡椒味，如果可以加水㗎，如果你因為佢個胡椒味咧都幾重，幾重下㗎。點解你可以？我會加水。哇！你嗰度，即係你覺得係啲好重嗰個。我覺得佢即係胡椒本身，我覺得佢有啲公嘅，本身自己個人都唔係咁樣，所以可以加啲但係如果做湯底好正咯，我覺得呢個。做即係嗰啲湯麵嗰啲湯底。我覺得係煮米粉最正。係啊。係嘛？入晒味啊！即刻呢個。係啊，淥麵食有埋餸添喎。係啊。正喎呢個。佢仲有行氣活血，淮山紅棗喎。唔使解凍嘅，你喺急凍嗰度攞出嚟咧，其實成包抌翻落去，抌翻落去煲翻熱佢咧，咁其實就可以㗎啦。唔係解凍喎要。但係個胡椒味咧真係好重啊！講緊。一包58蚊落單 D1，各位朋友仔 D1 58蚊啊，58蚊抵晒啊！真係抵晒，就抵晒。想解凍啫嘛，即係平時真係唔會自己煲嘅，即係做餐懵做半日。係啊。其實咧，你睇下我哋咁樣一個湯包4個人分咧，每人都飲到喎。係喎。呢個煲到2個湯麵啊！係啦，2人份量啦，係啦，正常2人份量。咁啊58蚊咩都唔使做，就咁我要啊，唔該，唔該我要。係啊，真係要加。我要10包。嗱，佢嗰個關鍵字咧就係 D1啦，我呢啲無飯主婦實可以擺幾耐咧？呢個擺半年，可以擺半年嘅。就係記住解冰格冇防腐喎。劑咧，咁咧咁佢半年都係啦， OK。胡椒豬肚多 D1 之後嘅，都2日啦，都即係食到係啦。係解凍咗之後都2日來。無添加胡椒豬肚多 D1，58蚊一包可以有2人嘅份量嘅。你點樣攤明佢個豬肚啊？好爽口。又要聽下你個 comment。有彈性喎，仲。唔係，我覺得佢嗰個其實咧，即係其實我係唔點飲呢啲湯包嘅，或者係我唔係好中意飲呢啲湯包。因為我覺得佢咧，即係我係加咗好多嘢。係啦，防腐劑我最驚。係啦，我係好中意，即係我係本身係中意新鮮煲湯嗰啲，即係當然我唔係我自己煲啦嚇，咁樣咁但係又有説話聽，咁成個過程係收嘢。整個過程重點就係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咧點解我唔中意飲呢啲湯包咧？一來我唔知道佢加咗啲咩啦，係咪先？咁啊，第二咧，其實我就覺得佢好似即係嗰啲譬如好似呢個胡椒豬肚咁樣，或者係出邊嗰啲胡椒豬肚，我可能會覺得佢啲雞可能係即係唔乾淨，唔乾淨啊，或者係即係可能係冰鮮雞啊咁樣呢啲咁樣即係可能食落去嘅口感都唔會好嘅。咁但係我啱啱飲呢一個咧，其實咧係我覺得好好飲嘅。咁啊，因為佢嗰個胡椒啦，其實個胡椒味咧係好出㗎，勁㗎。係啦，係好濃嘅。咁但係咧唔辣嘅，係啦。咁啊飲完咧，其實個胃咧好暖。咁你哋唔要嘅咩？好味啊！呢個係啊，思敏多謝你啊！思敏，我話俾你知，我諗你唔知有1-2粒大福送嘅，兩粒大福㗎啦。係啊，嗱，買500蚊就送1個大福，如果咧累夠1000蚊嘅話咧，就送2個㗎嚇，可以疊加啫，但係淨係本場嘅啫。冇錯，佢個湯包入邊咧係有雞同埋有豬肚，其實好足料啊！胡椒豬肚雞湯。係啊，係唔係淨係齋湯㗎？佢裏邊係有雞肉、有雞件，係有雞件同埋係有豬肚。打邊爐啊！打邊爐可以買2包咯。啊，你買 P1 加3咁就夠晒嘅，你2包就已經夠咯。1包係2人份量左右。係啊，買3包就冇喎，呢一個散買。好抵啦，因為好抵啦，已經。超抵啊，已經。你咁醒嘅，因為平時頭先嗰啲你見到3包係抵嘅，呢個散買都好抵嘅。散買都好抵。唔使自己煲啊，慳咗你嘅時間已經係好抵嘅。好啦，咁仲有冇？係。同埋呢啲全部都係咧凍嘢咧。仲有呢個海南茶，你講呢個。順豐送凍櫃送嘅，係我講翻俾大家聽。500蚊就包郵啦，仲要有個大福送俾你。係啊，個大福可唔可以拎過嚟啊？因為咧
我驚你哋唔知啊！買個500蚊包郵仲送呢個大福啊嚇，所以一定要買個500蚊啊，唔使自己拎啊嘛。因為包郵好緊要啊！跟住啦，我買嘢都一定要包郵。大家有冇聽過海南茶啊？我冇，有㗎，好正，好好飲啊！你試你介紹，因為真係有啲人冇聽過㗎。嗱，咁我哋咧今日介紹呢個阿榮哥咧，其實係屬於馬來西亞一個網紅嘅鋪頭嚟嘅。係啊，嗰邊咧已經有超過好多年嘅歷史，半個世紀㗎啦，呢個奶茶檔。咁佢咧就主打咧，除咗有呢個奶茶之外啦，用錫蘭紅茶加呢一個奶茶去沖嘅。咁佢咧最特色，你哋一定要聽清楚，就係叫做咧海南茶啦，係啦。你解釋下啦，可能就唔知咩叫海南茶。海南茶咧，其實咧佢就係將呢個錫蘭紅茶啦，同埋阿拉伯嘅咖啡豆混合嚟做烘焙，所以咧佢沖出嚟個味道咧係有種焦糖嘅香氣㗎。即刻想試。係啊，聞落去咧就已經俾嗰個香味吸引咗。咁佢咧亦都為咗我哋香港人嘅口感咧，佢會有無糖嘅版本啦，同埋有低糖嘅版本。所以今日中意靚咧，中意享受嘅朋友咧，就可以揀無糖嘅版本，因為好好飲咧啊！就係呢一個啦。橙色盒呢一個，橙色盒應該係呢個呢一個，係啦，橙色盒呢一個咧就無糖嘅，咁否則嘅話就係3合1，就係綠色盒呢一個咧，呢個就係奶茶，係啦，呢個海南茶咧係馬來西亞個好出名，係啦，我哋係咪仲係想講埋？係有3款嘅，有3款嘅，仲有第3款係嗰個3合1嘅，呢度 sorry，呢度，呢度，呢個係，仲有呢個咧係奶茶嚟㗎，係咪啊？呢個海南茶係啦，點樣分咧？嗱，藍色盒呢一個咧就係奶茶嚟嘅。咁有啲朋友仔話唔飲得奶嘅話咧，咁我哋咧另外會有海南茶嘅版本。海南茶咧，佢裏邊嘅茶味咧會比較着重啲，但係會有咖啡嘅香味喺度嘅。咁版本咧紅色呢一盒。紅色呢一個咧係無糖，紅色係無糖啊！中意靚、中意瘦嘅朋友仔咧揀紅色呢一個得唔得？係啦，呢一個咧佢係小甜嘅版本，飲落去咧，如果你想有奶茶嗰個唔澀嘅口感，你就可以揀小甜嘅呢個版本啦。但係食得健康嘅話咧，我係推薦我啲客人揀紅色呢一個。我一定係呢個。係啊，超香啊！我唔中意甜。咁我就反而中意呢個奶茶，因為我係唔飲咖啡嘅。係啦，唔中意飲咖啡，飲唔到咖啡嘅話如果你好似我咁咧，係唔飲咖啡嘅話，你就試下呢個奶茶啦，因為呢個奶茶都係非常之香濃。佢用咗2種嘅紅茶咧嚟到沖嘅，所以咧係唔同出邊嗰啲奶茶嘅，特別香濃㗎。係好精神㗎呢一個，因為佢2種紅茶，係都好精神嘅奶茶可以。係啊，咁所以睇下你中意綠色盒呢一個奶茶啊，定係中意佢嘅最正嗰個最出名嗰個海南茶啦？淨係嗱，呢個係無糖，呢個係有糖版本。想試邊個啊？你哋？我要試無糖，無糖嘅。呢個係咩嚟㗎？咁我相信應該呢個已經凸顯威呢一個就係無糖。其實唔係，係咪？但係炒同咩咧？無糖咯。好簡單嘅啫，成包打開佢。好，喂。我有啲手殘啊。你，我幫你。成包打開佢倒落去啦，跟住就沖熱水。係啦，咁咧，如果咧，我哋呢一個海南茶，我哋試緊呢個無糖嘅。阿榮哥咧，佢其實咧係呢個吉隆坡人嚟嘅，咁佢咧其實咧就一路咧對於世界各地其實都會有好多嘅遊客慕名去到佢嗰個茶檔嗰度打卡嘅喎，係啦，所以咧喺嗰邊其實係一個網紅嘅鋪頭啦，而包括我哋嘅特首咧去到馬來西亞嘅時候咧，都去佢嘅茶檔嗰度飲佢嗰杯茶嘅。我呢一杯細咗少少。係啊，我唔緊要，咁你等陣會試到好香濃嘅感覺。係啊。係啦，沖細杯啲咧就濃啲嘅，香濃啲。我會勁大杯 Americano 咁。好啦，咁跟住咧就加熱水啦。嗱呢度咧，咦？我換個大杯啲。哦，唔緊要，我哋等陣再係咯飲第二杯先。嗱，咧就咁小心啊，好熱㗎，小心啊！有冇低糖嘅版本？其實咧，呢啲版本咧都已經盡量低糖，但係另外有一個係無糖添嘅，紅就咁咧，就咁擺晒落個杯度，再加熱水就得㗎啦，好方便。哇，好香啊！勁香啊！英文都超香咖啡味，超香哇！我啊！咖啡控嚟㗎，我每日都要飲2杯啊。係咁就啱啦。啱晒喎。嗱，總之橙色盒咧就係無糖。如果你話我要飲開甜嘅咧，咁你就揀翻白色盒呢一個嘅。哇！你熱少水，多少少。想多少？你想濃啲定係點啊？我呢個 OK 㗎，OK 你嗱，你又沖，你想要邊隻？我真係想要
無糖，但係你倒少少俾我得㗎喎。咁其實我俾啲你。係啊，因為咧我會總裁你想總裁佢要有糖啊，哦有糖佢話佢唔使減肥喎。有糖係咪應該係呢一隻咧？係奶茶定咖啡啊？奶茶定咖啡啊？ whatever。咁兩個都咁你試呢個，佢試呢個啦。好啊，我唔飲咖啡嘅，咁好啊，咁我俾佢一個係啦呢個嚟嘅嘅。我睇下我手茶嚟嘅先。嗱，再睇多次下點樣沖下超容易。邊隻杯啊？呢個啦，超人。呢個係嗱，而家沖緊嗰個咧就係有糖嘅，低糖版3合1嘅。如果想要無糖就要橙色，不過其實佢啲糖都係低糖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唔夠甜咧，又可以自己加啲糖啊。係啊，我比較我 prefer 中意無糖咯，咩咖啡都係。我哋而家咧沖一個有糖版本，即係3合1嘅一個海南茶。只要一倒熱水落去咧，哇！嗰啲香味咧真係即刻湧出嚟，湧晒出嚟啊！好似個我倒多水，好似個海咁樣湧晒啲香味出嚟啊！超香啊！一盒咧係有10條，一盒10條，係啦，一盒有10條。咁係咪用100度嘅熱水啊？係啦，冇錯啦。通常都係啊。嗱，通常我係點做咧？我咧因為我唔中意飲太熱嘅，我就溝一半溶咗，再加啲凍水落去咁樣咯。咁我就可以即刻飲咯，唔會辣親。但我會溶晒啲咖啡先。好。係啦，咁就試下呢個傳説中嘅馬來西亞嘅特產海南茶。係啦。咁呢個海南茶咧已經有60年嘅歷史㗎啦，佢用咗咧上乘嘅印度紅茶，再配埋一個好高質嘅咖啡豆啊，係阿拉比卡同埋呢個羅貝斯塔嘅咖啡豆，所以係超香㗎。唔該，OK。有好多個杯啊，幫你沖。都可以嘅，呢個奶茶係啊，係啊，因為我哋試咗唔同嘅味，我哋一陣 share 下大家個口感啦。嗱，我就要試奶茶，因為我係唔飲咖啡嘅，所以我就要試下個奶茶啦。咁但係你唔好以為奶茶咁普通，佢一啲都唔普通啊，因為咧佢呢個係60年嘅品牌啦，同埋用咗2種嘅紅茶嚟到去調配嘅，比一般嘅奶茶啦，你飲到個茶餐廳嗰啲咧，比一般嗰啲係更加之香濃㗎，同埋超方便啊！平時奶茶我又要沖茶先，再倒奶又剩㗎嘛，而家又要加糖㗎嘛，而家一包3合1就搞掂啦。最緊要我覺得咧，奶茶最緊要係有嗰個奶茶香咧。係啊，嗱，依個咧係嗰個係咪榮哥奶茶嚟？有啊有啊。跟住咧再倒落去，杏仁，小心啊，小心熱啊！好，好啦，我就唔中意加咁多水。再講嘅呢個係咩嚟嘅咧？流心杏仁卷。係啦，即係所以我哋講咗嗰個價錢先啊。講價錢要個價錢啦。最緊嗱，一人一張，你食住蛋卷先。配先 OK。總裁你食個蛋卷先，因為咧我都要講下嗰個價錢嘅。我哋咧嗰個海南茶咧有3種啊嚇，或者係咪幫你第一對會唔會？係啦，嗱有3種嘅海南茶，第一種咧係經典奶茶 M1，第二種咧就係嗰個經典海南茶3合1嘅，有甜嘅。第3種咧就係嗰個海南茶2合1無糖嘅，總之88蚊一盒。呢度 M1 至 M3任揀3盒就會係234，平均78，即係每盒平10蚊咯。係啊，3盒平30啊，總嗱，你真係要試下啦，因為呢個茶咧係非常之香嘅，亦都係馬來西亞嘅特產嚟嘅，所以咧你試一盒都唔緊要，總之88蚊一盒，234蚊有3盒，平均78，咁你可以喺連結落單啦，或者咧可以咧係打關鍵字落單就得 M1、M2、M3、M1 奶茶、M2 有糖嘅海南茶、M3 就係無糖嘅海南茶。好啦，跟住你哋落單嘅時候咧，咁總裁喺度食緊蛋卷喎。嗱，呢個蛋卷咧，佢要配嘢啊！佢話你發表一下你嘅偉論先，我哋自己試啦。我試一試。飲茶都係配蛋卷㗎啦，係嘛？有啲 snack 喺度嘅。交俾你啦，我要嘆呢個奶茶，你感覺如何？俾你剪。好啊，唔該。嗱，我自己咧就最中意飲無糖嘅版本㗎啦，佢咧又有咖啡嗰個香味啦，即係飲落去咧佢又唔會話好澀口喎，所以我係推介咧紅色呢個包裝，紅色係無糖嘅，仲要咩啊？買3盒減30蚊，即係一條7個8，你7個8喺啡粉啊嗰啲都買唔到一個咁正嘅咖啡啊！話你聽，哇！呢個我有超愛啊！呢個包裝咁勁。
我係嗰啲咧養生嗰啲客咧，都係買呢一個黃色我又要啊，唔該要3盒啦。要3盒係啊。跟住咪食蛋卷啊！其實咧，如果大家坐 office 啊嗰啲咧，我建議咧可以買呢個我哋嘅茶包啦，同埋呢啲得閒咧就去沖下呢個杏仁嗰個又有陳皮陳皮絲，啦，跟住或者係陳皮普洱啦。同埋呢啲海南茶，其實都可以試下唔同嘅口味，跟住再食蛋卷。呢一堆咧係茶水間必備嘅嘢嚟嘅，係啦，好多嘢都爆茶水間蛋去卷。你使唔使公司員工咁樣？係喎，梗係要啦，要嘅。梗係要啦。好啦，爆佢啦嗱咁啊，講開蛋卷咧，佢呢個蛋卷咧好啱我哋食嘅，因為佢又係冇防腐劑嘅。呢一個蛋卷係手作蛋卷嚟㗎。咁而家白色呢個咧就杏仁味，仲有一個咧就係芝麻味嘅。你哋中意邊隻味啊？有2隻味㗎。咁咧2隻味都係我無言啦。係啊，呢個都係啊，呢一個。咁咧。呢個蛋卷記住佢嘅特性就係咧冇防腐劑，所以你即管食啦。小朋友嗰啲咩口感啊？呢個芝麻脆，然之後個杏仁喺裏邊嗰個味咧就即刻出咗嚟啦。係啊，同埋咧佢好正嘅獨立包裝嘅。平時嗰啲蛋卷咪成罐咁樣碎晒㗎嘛，但係佢呢個咧係獨立包裝，咁咧有個桶裝住，唔驚話平時鐵盒裝整到碎晒咁樣嘅，非常方便。我咧就唔食芝麻嘅，雖然好多人都中意食芝麻，我中意食杏仁嘅。嗰時有個白色先。我覺得芝麻味係勁濃郁，嗰個黑芝麻香好流啊！心㗎，我就係想俾你哋睇啊！流心㗎。裏邊呢個蛋卷勁脆，跟住裏邊咧會有個杏仁嘅一個好似 cream 咁樣喺裏邊咧，有種奶油嘅一個味道喺度。試問即問啦，1盒幾錢？一盒幾錢？一盒幾錢？係咪超正呢一個流心蛋卷？係啦，嗱，我俾時間你哋流心蛋卷俾你睇下。係係啦，有流心同埋有杏仁有芝麻味兩個唔同嘅蛋嘅。好啦，價錢到啦。嗱，或者可以喺依邊係啦俾你 show 俾你睇先你啦。留 S 嗱，呢個咧就係58蚊無防腐劑嘅流心手工蛋卷，58蚊一盒，148蚊任選3盒，平均49，有 S1 嘅芝麻同埋 S2 嘅杏仁啊嚇。總之咧就58蚊一盒，148蚊3盒。如果你買3盒要加3啊嚇，加3就會抵啲啦。或者你運款，我哋見到幕後有啲嘢，係另外一個。我以為係嗰個魚，唔係魚嚟。仲可以攞嚟賣，有胡椒豬頭係啊！你試下食。哇！你睇下，我哋啱啱發現到啲嘢。咦，我黑咗。我哋揾到個隱藏版胡椒豬頭魚。係啊，我哋默默喺後邊。我哋今日係冇啊。係啊，到底係你加唔加到啊？你而家講，而家加唔切，但係你可以講啦。照講我照講。我最中意呢個好呢個最正。嗱，我哋下次，我得，因為我得，我 WhatsApp 落單。我一路俾你試。哇！我嚟做椰子雞煲又得，就咁飲。做咩冇得買咧？好勁啊！點解係啊，好搞笑啊！你嘅好食喎！你食係。係咯。呢個肉丸咧，下次介紹啦，或者你喂，好食喎呢個，幾多咗錢先啊！啊？你記住有冇㗎？食咗飯試下先。加唔加到啊？先我有啊！喂，新加嘅喎呢個 product 幾錢啊呢？個幾錢啊？呢個咩？係啊係幾包啊？等陣啊！喂，呢個真係好食，真心推介。我哋啱啱見到佢哋咧，我啱啱見到佢哋喺度人員喺度咬喎。我見可能佢哋睇到我哋食得太多啊，佢哋自己都肚餓，跟住自己整嗰啲68，整咗啲我哋未有嘅嘢。喂， 120蚊2包。120蚊2好包，味喎一個。 68蚊1包。喂，呢個真係好食呢個肉丸。係啊，勁好。呢個係胡椒豬肚丸。胡椒豬肚丸啊，隱藏版啊！我要呢個，我好一定要少見喎一個。其實啱啱咧我已經見到㗎啦，我係啊，我即係見到係丸嚟嘅，我以我以為為係餅嚟係嗰個嘅。餅整出嚟，我話咁靚嘅火鍋整出嚟又幾好睇，佢原來就係呢個丸嚟嘅。你諗住掛出嚟啊？好可愛啊！呢個打邊爐都得喎。其實我哋就咁煎，同埋嗰啲就好好食。喂，真我想係好食。同你講，佢係新竹貢丸嘅口感，但係佢係胡椒豬肚丸。住都將個味喂啊！整公仔麵啊、綠米粉啊、打邊爐啊、煎咗佢啊，全部咩都得嚇。呢個就係後街嘅，如果你哋我哋買要就胡椒豬肚個湯包落埋落去，加個米粉，我哋兩個人就搞掂咯喎，咁樣。
喂，唔係120蚊兩包， 120蚊兩包。食一食計。喂，可但係呢以個要之後喺網站落單，因為呢個係臨時擺幾耐啊？可以哦，呢啲可以擺都係擺一年，一年全部擺一年過嚟㗎。我哋買4-5包啦，呢啲6-7包。聽唔聽到？聽到，我聽到啊，係7包，係聽到。你講㗎，你講㗎，你講㗎。120蚊，跌低晒我哋。唔緊要啊，即時啦。睇咗個份量先就係咁多嘅。呢呢個個另外燒豬肚丸呢個係咩啊？呢個咧網站落單係椰水啦，咁佢哋呢個咧有個椰子肉，有個椰肉嘅，咁呢都啱個味喎咧係一份椰肉2份椰子水，係啦，咁我可以平時就咁飲又得啦，或者做個椰子雞煲嘅湯底。咁我哋咧通常咧就要加2個呢一個啦，一隻雞，係一滴水都唔使加，係哦好有味。真係係呢個又係幾多錢啊？咁好啊，可以就咁飲。 100蚊3個。 100蚊3個。平時買都肉啊，仲要自己開開啊！嚟試。喂，攞嚟。係啊。 100蚊3個，你響惠康啊、百佳嗰啲椰子水幾錢？都20幾蚊咯，仲要你知唔知咧？我係成日都開唔到㗎，即係佢咪有啲調轉好得意喎！呢個椰子水，桶，你就開咗或者係你中間嗰度開 show 俾係啦，係啦，喺中間可以 show 俾大家睇。你就拉長個桶，就咁樣。嗱，呢個椰子水真係好得意喎，我話。哦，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刮，係咯，裏邊咧，佢實有成個椰子肉喺入邊，係啦成個一份椰肉2份水啊！一份椰咗。 ，OK，即刻落單一份椰肉，即刻落單，係啊，多謝先啊！啲肉丸即刻要啊！ 100蚊3個。係啊，100蚊3個，係啦。我想試下嗰個椰汁。咁其實咧呢個咧走嚟攞嚟就咁飲又得嚇，或者係一個椰子雞湯又得，係咪啊？椰子雞都得。椰子雞湯，喂你係咪大概2個落2個加1隻雞。 2個加1隻雞，其實就可以一滴水都唔使加，就可以做一個椰子雞湯啦。係啦，你飲啲即係你擺落去雞湯之前咧，你就可以剪。哇！成個椰肉咧幫你可以嚟起咗試啦，嘅，係啦係啦。係啦，成個椰肉可以幫你起咗啦。咁跟住就裡面有2包水啊！兩包水俾我哦哋。係啊，嗱，咁而家倒啲出嚟俾大家。係啊，落咗啦，10蚊落咗。係啊，我都要啊，因為呢個我都。但係呢個咧要另外落單，因為我哋未上載嘅，所以之後。係啦，你哋截圖話俾我哋聽啊！其實頭先我想攞嚟飲，但係諗下，你哋可以。我勁中意飲椰子，特別是食完榴蓮咧，飲咗佢咧好降火啊！係啊，同埋其實做椰子雞煲咧係好好味。好清潔，同埋咧呢個冇防腐劑、冇糖、冇添加嘅，都係冇添加。嗱，我今日我哋介紹嘅食大部分都冇添加。係啊，真係好啱我哋呢啲靚女。同埋我哋做運動嗰啲朋友仔咧，好適合飲椰子水去補充。係補充呢個電解質，同埋咧係新鮮㗎嚇，記得新鮮嘅。嗰粒肉好得意啊！點解可以咁樣啤出嚟？佢直頭挖走咗。點解機器可以做到一個圓形嘅肉可以成個出咗嚟？好得意，整咗成個專業機器。啊！我要細杯得啦。好得意啊！唔該。哇！我想講咧，佢真係好香嘅椰子水，因為完全係無添加。嗱，呢個係椰子水咯。 3個嘅。OK。倒晒啲水就倒個肉出嚟咧。個肉好得意。哇！cheese。哎呀，呢個好飲啊！超正啊！好清甜啊，係啊！啊！哇，呢個啱真係啱我做運動啊！我係勁中意飲椰子汁嘅人嚟嘅。係咪？我都係啊！通常做椰子雞煲做湯底就2至3個咯，做湯底都得啊！100蚊3個，100蚊3盒係咪呢個？係好，抵喎嗱，椰子水100蚊3盒。哇，好多。哇！開心啊！嗯，咦，等我試下個芝麻。咦，頭先你哋食咗芝麻好食？哦，你食咗芝麻，咁你試下杏仁先。我想講芝麻味啊，係嗰個黑芝麻嗰個好香啊，好係濃啊，，同埋佢係流心嘅，佢中間係流心㗎。嗱，呢個我我應該俾你哋人剪咧。卷先。睇一睇嗰個波波，係啊，佢呢個係成個圓佢成個椰子係啊好犀利已經起咗出嚟㗎啦。其實咧，好勁啊！真係太好啦！可唔可以幫我截個圖啊？好勁啊我係
我要拎呢張相嚟收單先。係啊，呢個水晶球㗎嘛。係啊，佢成個椰子肉咧，其實已經起咗出嚟，勁啊！俾大家。咁咧，你其實煮呢個椰子雞湯嘅時候咧，你可以將佢剪開切咗佢，咁咧就可以食埋呢個椰子肉啦，係咪啊？嗱，雙配椰水配椰肉啊，做湯底又得，就咁齋飲咧，消暑解渴，非常之健康有益。放定喺雪櫃，你哋屋企咧有小朋友咧，放學翻嚟唔好再飲廢水啦，直接開一個同佢 share，啲椰肉又可以食，非常之豐富嘅纖維嚟嘅椰肉，又可以咧增強我哋嘅飽腹感啦，減肥，一餐又有可以抗氧化。係啊，非常之好啊！解咗凍就擺5日，係啊，解咗凍擺雪櫃嘅普通格嗰度咧，就擺5日咯。咁如果急凍咧，其實可以擺1年。哦，即係擺急凍嗰度可以擺成年㗎。係啦，咁如果你可能你想呢2日飲嘅，咁你解定凍咧就擺喺普通格嗰度咧，咁跟住就可以擺5日咯。我呢個我要燒咗喎，你又。好貴，100蚊3個。係你試埋個椰肉咯。哇！嗱，呢個要網站落單嘅嚇，呢個。你哋截圖落單真係好飲到不得了，真係冇得㗎啦！你睇下總裁剪得幾好手勢，成個椰肉咁樣。我想講翻呢個流心杏仁卷咧，佢個杏仁味好香好濃，同埋流心好特別。但係我自己就中意食黑芝麻。喂嗱，其實咧我剪嘅時候咧，你就已經知啦。你食落去嘅時候咧，會更加覺得爽口。佢好厚肉啊！個肉好厚啊！佢嗰個咧，哇，好真實真材實料啊！好幾好。哇！一個椰子連埋椰肉，再加埋椰水，100蚊3個嚇，即開即飲，仲有得食添喎！哇，超正啊，真係。係啦，即開即飲，仲有得食嘅呢個要 cap 個圖先。嗱，臨時加上去嘅100蚊3個，網站落單。咁其實咧。大家我再講下啦。咁其實咧，你喺百佳惠康啊，而家咧都有一個嗰啲好似椰子啊或者椰青嗰啲咧，你可以買嚟飲。但係咧，其實咧嗰個都只係一個。佢而家呢一個咧係雙倍嘅椰子水，再加椰肉。嗰個你喺百佳惠康買嗰啲咧椰肉咧係要自己去起出嚟，根本就唔會起啦，係咪先？飲完就算啦，食個掉。開都難開都唔會開噶啦，其實。佢幫你開。佢呢個幫你開埋，幫你刮埋，喂，懶人。好適合，係咪啊？真係減肥呢個。係啊，一定真係啊，又夠平。老闆真係會唔會真係賺到錢嘅100蚊3？又係馬來西亞直送。唔係。哦，呢個唔係。OK，100蚊3個，好勁啊！好厚實嘅果肉啊，即係要強烈推介呢個俾你哋啊！如果有攪拌機咧，你揼埋呢個落去，啲椰水即係燜咗佢咧，就仲好味，好似個 shake 咁。我想象到。係啊。唔使加奶㗎應該。係啊，可以唔使加奶。哇！嗱，你聽下老闆講啦，攞去攪拌機攪勻佢，我又興趣個 coconut shake。好味啊！幾耐已經唔覺得自己做住嗰食，大食會啊！係喎，仲有個芝麻丸快啲試。芝麻丸啊！哎呀，你好飽。芝麻丸頭先可唔可以俾個第二個包？嗱，呢個芝麻丸咧又係無添加嘅芝麻丸嚟嘅。係啦，咁佢同呢個牌子係同一個。同埋咧，佢一包有咁樣啦，一包有大概咁多粒咁樣。芝麻丸嗰張圖。芝麻丸嗱，一包有12粒嘅，同埋咧佢獨立包裝㗎。我買張紙咧係芝麻丸㗎，反轉印㗎。係啊。咁同埋咧，硬卡紙咁樣啊。呢個試下。Yeah。講解下芝麻丸嘅營養價值。哇！黑飯，呢個最啱。係啊，因為都專因咁勁。佢已經係佢就知道喎。好勁啊！因為咧佢有好多功能嘅，其實真係可以抗氧化，又係自由美容啦，同埋污髮啦，仲有去廁所嘅女士們啦，即係完全適合女士護身保健，即係好過你食呢啲零食咧，好過你食其他嗰啲咩薯片啊餅啊。我好知而家越嚟多人中意食黑芝麻，好多營養，蠟啊、鎂啊、鋅啊、礦物質啊。好細心。佢知道我想拎出嚟俾你睇，即刻拎個牙籤出嚟嚟。呢邊同埋咧，芝麻丸嘅好處係啦，係啊，咁有豐富嘅營養價值啦。
美容功效又好啦，其實最緊要黑髮啊！有一啲人成日咧啲頭髮唔夠黑咧，其實食黑芝麻對你嘅個頭髮生長係變翻黑烏黑咁樣㗎，一袋有幾多粒？12粒，一袋12粒。中間係咪流心㗎？唔係。同埋咧，我想話佢加咗奇亞籽㗎，呢個去到廁所咯咪。係啊，即係佢唔係成個芝麻，佢個成分咧有黑芝麻啦、黑豆啦、麥芽糖啦、黑米啦、奇亞籽啦等等，所以咧呢個咧好有口感啊，即係你會好有口感，奇亞籽嗰個爽嗰個粒粒嗰個感覺，同埋佢獨立包裝好正喎呢一個。哇，好味啊！其實我唔係好食芝麻，但係我都覺得 OK。黑芝，你知黑呢個芝麻丸咧，我都秘方。喂，其實真喎，呢啲芝麻丸咧好多時咧會食到咧個口好張啊，唔黐住啲牙。呢個爽㗎！佢食落去唔黐牙喎，點解佢做到唔黐牙嘅？幾多錢啊？哇！38蚊一包啊！38蚊一包。然後99蚊有3包，即係你加3包入購物車咧，就會變咗99蚊，平均33咋，好癲啊！一包有12粒，即係完最飲海南茶不得了喎，呢個係咪？再送下呢個海南茶。哇！今晚真係好滿足啊！我聽講呢啲咧好適合咧，我送俾我身邊啲 auntie 咧，佢哋年紀大又唔食得太多垃圾嘢咧，即係好多一定有三高啊嘛，呢啲啱佢食啊。即係可能有袋住翻學咧，好過食飯。係啊，呢個做小食好好啊，又健康，同埋佢無添加啊嘛。哇！我哋今日咧介紹咗咁多正嘅嘢食啦，買滿500蚊咧，仲有呢一個大福送喎。咁所以咧，姊妹你要把握，係啦，4月30號之前一定要落好晒單啊！個優惠咧係4月30號先至會4月30號嘅啫。咁咧貨咧全部5月11號之前咧，我哋就會出貨㗎啦。咁不如趁住呢個時間，我哋 recap 一次我哋今日介紹嘅產品啦。我哋回係啊，好陶醉飲經個奶茶。係啦，我哋嚟啊！好啊，首先我哋第一個介紹嘅就係肉，係啦，榴蓮果肉，有3隻色嘅，係。榴蓮果肉有3個嘅。A3、A2、A1、A2、A3，有3盒嘅，見唔見到？係。好嗱，咁呢個咧藍色先由藍色開始食啦，個味道由淺入深。初級版咧就可以揀蘇丹黃係 A3，係啦，初級版。咁另外咧 A2 就係貓山王，最濃郁最多酒味嘅咧就係黑刺。咁呢個咧就係 A1，係啦。咁大家記住呢3個關鍵字先。中意食果肉嘅話，呢個一定要加入購物車，因為新鮮製樹上熟咧，即刻送嚟香港俾大家食嘅。仲可以保質期，又可以放到雪櫃1年，隨時攞出嚟食，唔使特登落街，即係幾時想食就可以食啦。係啦，冇錯。好，跟住啦，就係大福同埋呢一個，呢個係麻薯，係啦，99蚊3盒，99蚊3盒可以任你都係啦，可以混，係啦，可以自己混埋。你咪想講一定會99？係，我都想講。你哋唔使 match 啦，直接99咁樣買翻去啊！係啦，因為我哋已經驗證過，非常之好食啊！超好食，我一定跟住就係嗰個榴蓮蓉啦。有榴蓮蓉有3杯嘅，咁我哋都由淺入深。初級版咧就揀藍色啦，100蚊就有5杯㗎啦。咁呢個咧100蚊5杯，藍色係蘇丹黃嚟嘅。咁另外黃色係啦 B3 貓山王，貓山王同埋黑刺100%純加正嘅果肉杯落去，平均20蚊。係啦，20蚊就1杯，非常之正。好啦，仲有記低個關鍵字。茶咧有細盒同埋大盒裝嘅，細盒有10包裝，大包裝咧就係家庭裝20包。咁咧有2個味嘅茶嘅話咧，就有陳皮絲啦，或者咧陳皮加普洱。咁如果咧你哋係想止咳嘅話咧，你可以揀陳皮絲。咁普洱嗰一個咧就最啱我哋啲靚女咧食飽要消滯嘅話咧，普洱呢個要即刻飲啊！黑茶冇錯啦，細包裝咧就係178蚊一盒嘅，大包裝嘅話咧就290蚊一大 pack。如果你買大包裝孖裝嘅話咧，579蚊就2 pack 嘅，平均289。抵啊！其實計翻開一包咧係14個半嘅啫，咁又有陳皮嘅益處咯。咁所以你哋如果中意養生嘅話咧，真係買家庭裝2 pack 有40包係最抵嘅，我自己覺得。好啦，仲有肉餅啦，嗱肉餅我就咁用到張紙就算啦。肉餅咧就係咁樣嘅，咁啊大概咁嘅樣啦。頭先 Q1 至 Q4，Q1 至 Q4 99蚊任揀2盒，就有冬菇味、原味、梅菜味同埋陳皮味，99蚊任選2盒嘅。
好啦，仲有呢一個咧就係胡椒豬肚湯啦，無添加嘅胡椒豬肚湯。係啦，咁呢個胡椒豬肚湯咧就係58蚊一袋嘅 ，OK， 58蚊一袋嘅。好啦，個關鍵字係 D1 係啦，胡椒豬肚。跟住咧就係海南講埋嗰個海南茶咧有3款嘅，海南茶咧有3款嘅。係啦，咁咧如果咧低糖嘅話咧就係黃色嘅版本，咁另外無糖嘅話咧其實全部都係一袋10條㗎啦，無糖就係紅色嘅版本啦。咁另外唔飲咖啡嘅話，我哋今日咧會有一個奶茶嘅版本嘅，咁總共就有3款。就係呢一個。係啦，喺網站可以慢慢自己揀。總之3盒嘅話，任選3盒嘅話咧，就會再每盒平10蚊嘅，非常之抵下。係，咁就3盒任選。好。咁頭先咧仲有隱藏版本咧，就有我哋呢個胡椒豬肚丸120蚊2包，台灣嘅係啦，咁佢個口感就會好似新竹貢丸咁，裏邊啲香菇啦，同埋有胡椒豬肚味喺度，非常之好食啊！我哋個個都大讚。仲有呢一個俾我哋蛋卷啦，係，好。咁咧蛋卷咧，我哋就有3款手工製嘅點心啦，咁包括咧就有呢一個杏仁嘅流心蛋卷，同埋有芝麻味嘅流心蛋卷嘅，係啦，老人家、大人、小朋友全部都啱食，外邊脆，裏邊係流心嘅，獨立包裝，獨立包裝。就係呢一個58蚊一盒，148蚊任揀3盒蛋卷，有芝麻味、杏仁味 S1、S2，S1 係芝麻，S2 係杏仁，加夠3盒入購物車148蚊，430盒。OK， 咁仲有呢一個咧就係芝麻丸啦，咁頭先咧都有講過，佢唔黏口，而且加咗奇亞籽喺裏邊咧，幫助大家個腸道促進佢嘅排便嘅，係啦，又可以黑髮，又可以去埋廁所，38蚊一件，然後咧就係99蚊3件嘅，OK。你已經走去人哋個廚房喺度問人嘢啦，係啊。豬腳薑咧就係98蚊一件。P1 或者係3件278蚊3件嘅豬腳薑，勁好食啊！嗱呢個，我哋好似咧街市咩健康啊！仲有呢一個咧，俾我哋咧飲晒啲椰水，就食埋個椰肉啦，得翻個垃圾喺度啦。入邊本身有成個椰子波波，幫你起埋肉出嚟，仲有2個椰子嘅椰水嘅嚇，只不過俾我哋清晒，100蚊3個。我哋網站之後稍後加翻佢100蚊3個。哦。咁咧，仲有咧呢一個咧，大家一定要試啦，72個鐘正咁樣新鮮燉出嚟俾大家，咁就係陳皮冰糖燉檸檬啊。係啦，咁就係188蚊一啱，500蚊有3件嘅陳皮燉檸檬啊！呢一個72小時，其實呢個直接不加一滴水，係直接呢個3件咧，佢就已經送埋個榴蓮大福俾大家。係啊，榴蓮大福即係呢一個啊，買夠500蚊我哋包郵，仲會送一個榴蓮大福俾大家㗎。好，我哋今日食咗咁多正嘢，我正咗啦，等佢睇埋嚟揀啊！我全部都買，全部都要。除咗芝麻，因為我麻麻地芝麻，我本身唔食，但係好多人中意食嘅。啊，唔係喎，個女中意食喎，算啦，買埋。其實咧，係啊，小朋友食啲健康嘅零食咧，係對身體好啊，即係唔好食咁多其他垃圾。今日我會買呢個啦，我會買呢個啦，仲有我會買呢個啦。分享我嘅購物心得嘅，呢個我都會要。擺十購物車，呢個都攞埋啦，要係啦。我要買呢個奶茶。係啦，嗱呢個就係購物清單啦。呢個你唔要啊？呢個要啊，呢個要啊，呢個要啊，要。咪係咯，有冇搞錯啊？你唔要啊？佢講緊真係要啊！你咪有呢個20蚊一個，唔想20蚊一折啊你？想點啊？頭先已經一路叫我自己食啦。係咪有3隻味話？有3個味啊，3個味，100蚊，每個味攞100啦，最少都。因為我驚我一日食晒。唔係一個問題，我係做得出㗎。唔係一個問題，買多啲啊！點解？我都冇加糖嘅。我夜晚做嘢食幾嚴重。咁啊啱啊！我要鎖雪櫃嗰啲嚟啦，揀冇香精嗰啲，揀冇防腐劑，所以呢個係一個健康嘅。反正都食啦，呢度啲人全部都有股份嘅。其實咧，你反正都食其實咧，你食完呢一個之後咧，再飲呢一個嘅海南茶或者普洱茶燒製，點睇啊？啊係喎，個陳皮茶我哋係咪啊？個陳皮茶好香啊！係咪啊？個陳解除皮內疚感啊呢個。係啊，其實喂又即刻幫你減肥，係咪啊？除內疚係。其實我覺得可以買啲呢啲咧送俾英國嗰啲朋友，佢哋一定未試過呢啲陳皮製品。外國朋友中意㗎。係啊，有時咧，譬如我即係日本嗰啲客咧，我都會特登揀一啲特別啲嘅手信拎去送俾佢哋嘅。我覺得呢啲好好喎，亦都好有香港嘅代表啊！香港嘅代表啊！我全部都買啦，不如正。
嗱，我自己咧，因為唔煮飯嘅，所以咧佢呢啲咧貢丸啦，跟住呢個湯包啦，而家邊人煮飯㗎？係你講得啱。頭先嗰個人先叫我煲湯，煲湯，佢冇叫你啊，佢講人哋啫。煲胡椒豬肚湯啊嘛，係咪可以啊？煲胡椒豬肚湯幾分鐘？係胡椒豬肚湯呢一個咧，我覺得你出現意外喎。係啦，嚟唔使緊張，太興奮啦！連個燈都，喂，即刻個樣又唔即刻個樣，俾人見到個濾鏡前濾鏡，啲小阿婆嚟㗎，你唔好諗啦。 5秒之後變咗第二個人。突然之間你嗰個，不過可能會拖人個鏡頭要校翻正。邊個推跌我哋個濾鏡？咁就係最大屋企。講笑啫，我哋冇濾鏡。好啦，見美㗎。嗱，就咁已經摧毀咗我哋嘅人係啦，咁我哋咧仲有冇咩特別咯？我哋有冇講啊？應該冇啦，特別想知。係啦，記得想問500蚊就送大福，可以累計嘅今日。係啦，我同你夾，我先問同你夾。其實今日我哋好多嘢啊，你買餸嘅又有啦，跟住買嘢飲啊，放喺 pantries 嗰啲都有嘅喎。係啊，送禮都有，係啦。你睇仲有呢個豬腳薑添，不得了喎。豬腳薑好健康。嗯，係啦，有冇咩想問？有冇咩想知？例如啲價錢清晰啊？冇嘢，我哋就繼續食㗎咯。係啦，我唔理你哋㗎啦。好啦，咁我哋差唔多啦，係咪啊？係，我哋差唔係啦，多。食咗機繼續食啦，好啦。係啦。喺下個直播再同大家見面啦，多謝大家支持，記得大後日啦。 4月30號前我哋今日呢啲咁正嘅優惠就會截單㗎啦，同埋只限本場先有嘅榴蓮大福送俾大家做禮物，500蚊就一個㗎啦，累加可以疊加上去嘅。係啊，我呢邊朋友全部 WhatsApp 落單 ，WhatsApp 問我查詢所有嘢。多謝大家嘅支持，拜拜。我睇佢個樣，佢睇唔到，睇埋電視。拜拜。